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晚咧，由香港大學嘅佛學研究中心主辦，同埋東蓮國院贊助嘅呢一個從死看生給臨終佛法輔導的啟示嘅。咁我係嚟自香港大學佛學嘅畢業生、碩士畢業生啦，我叫 Basilia 啦。咁今晚咧就會為大家咧去主持呢一個講座嘅。不過大家咧今日就唔係聽我嘅分享啦，有報名嘅咧都知今日會有兩位學者同大家分享嘅。開始之前咧，同大家做個小統計先。請問我哋在座有冇人係死咗㗎啦？好彩冇人舉手，唔好舉手。如果你真係嘅，千祈唔好舉手，我好怕呢味嘢嘅，千祈唔好舉手。咁即係我哋全部都係，好啦，換個另一個方法問下，我哋在座有冇人係未死過㗎？又係得人少，咁呢啲冇舉手嗰啲係咩嚟㗎？嗱，未死過嘅你同我呢，今日就啱啦，即係我哋都未死過啊嘛，我哋都唔知死，亦都唔識死噶嘛。今日就係我哋嚟學習死亡，去了解生命嘅時候啦。咁我哋呢，第一位出場同大家呢去重新看世嘅呢，我哋有香港理工大學專業及持續教育學院學生事務總監及高級講師劉銳業博士 Joseph 嘅。好啦，另外一位咧就係有我哋嘅香港大學佛法輔導碩士課程主任及主要創辦人之一李堅祥博士 George 嘅。好啦，佢哋兩個起身坐低之後咧，首先我哋要邀請翻 Joseph 起身同大家講講佢會點樣同大家重新看死啦。好，咁就好歡迎大家今晚嚟出席呢個活動啦。咁大家嚟得出席呢個活動，其實都係一個黃金嘅晚飯時間啦，亦係一個黃金應該睇東張西望嘅時間。但係大家都係仍然都係好有心去參加呢個活動，所以我好用心咁樣同大家去做一個生死嘅分享。其實我覺得好開心，大家嚟一個嘅活動，點解呢？大家係開始了解乜嘢叫生死嘅。生死其實喺以前嚟講咧，喺疫情之前，大家都係唔係好開放嘅態度。咁但係去到而家咧，大家係唔忌諱啦，想了解多啲啦，乜嘢叫做生死啦，點樣去準備自己身後事啦。咁所以我覺得好多謝首先阿 Doctor George Lee 啦，去邀請我講呢個 talk 啦，從死看生給臨終佛法輔導的啟示。本人唔係一個佛教徒。本人係一個天主教徒，所以我係冇資格去講佛教儀式，所以最後尾咧係由阿 Doctor George Lee 去講佛教，咁就所以會比較插式啲咁樣啦。咁本人其實係受到好多唔同傳媒嘅報導啦。咁我本身係一個教物流同埋供應鏈管理嘅。咁我係了解一個殯儀咧，係嚟自2018年。當時識得有一個物流嘅公司啦，佢突然間話識處理遺體喎，又識處理遺體，又識處理殯儀咧，其實係數埋手指唔夠5隻嘅。咁所以其實大家一拍即合，因為我本身做研究啦，做殯儀加物流，好似大纜都扯唔上，但係實情係嘅，因為生老病死，我哋衣食住行其實都需要物流。點解死係需要係用物流呢？因為好多時嘅遺體，我哋需要係將遺體係由香港啦送到去指定嘅目的地。譬如我哋每個星期都有菲律賓嗰啲嘅菲傭呢係過身嘅，其實每一個禮拜都有。試過有啲 case 係佢係有個菲律賓嘅菲傭唔小心沖涼嗰陣時，俾嚿番梘跣咗，跟住後腦就出血就死咗。咁我哋就係需要用嗰個菲律賓航空嘅公司咧，點樣係能夠可以點樣去做一個處理嗰個問題呢？咁樣啦，會係。
係啦，唔使咁驚，冇鬼控制個 PowerPoint，係啊，咁仍然係好 tangible，係仍然好咁。因為所以咧，我哋就係呢一個咧就係信報啦，咁就訪問我關於遺體嘅運送啦。呢個就係海上撒灰，海上撒灰就係背後一隻船咧，就係雙體3層嘅渡輪嘅。咁呢一隻船咧係洋紫荊嘅，即係日頭係做一啲餐飲，咁但係咧。係啦，但係都會進行一個撒灰嘅。我上過船係10次嘅，咁所以洋紫荊號係有兼顧埋撒灰個功能就咁樣，係啦，咁所以大家就係咁樣咯，唔使咁驚嘅就咁樣。啊，又受過香港電台訪問啦，咁樣啦會係。咁就而家我哋做殯儀啦，都會做一啲殯儀上面產業嘅經濟。咁乜嘢叫產業嘅經濟呢？就係話好多時我哋係咪一定要好嚴肅去談生死呢？我有曾經有諗過想搞一個 Death Cafe， 即係 Death Cafe 係話我哋飲一杯咖啡喺殮房嘅出邊去傾生死嘅，其實係。咁最近我有一個朋友就開燒肉店，我想話喺燒肉店一個角落呢去談一個生死就咁樣會係，即係一度傾燒肉一度去談生死，其實都幾有意思就咁樣咯會係。咁亦受過 Microsoft 啦，咁就訪問乜嘢叫祭祀論啦。而家我哋好多時用元宇宙啦，去錄影啦，然之後記錄自己生前嘅説話，然之後喺靈堂上邊播放一個叫做呈現一個立體咁樣啦。咁就早前就接受咗鏗鏘集嘅訪問就咁樣啦。咁點解會受到鏗鏘集嘅訪問呢？因為嗰陣時我哋學校大專院校，因為我做學生事務處。我哋係香港大專院校係第一間搞生死博覽會嘅，咁當時邀請咗東華三院啦、無望愛跟住食環署嘅，咁同埋有一啲叫做沉浸式嘅體驗，有 booth 啊，同埋嗰啲有 busking 嘅，係因為 busking 嗰隊係嚟自九龍殯儀館唱嗰個生死教育嘅歌就咁樣啦，會係依個就係拔絲啦。咁啊頭先真人見過佢，咁就上鏡就係咁樣。其實上鏡同真人一樣都咁 OK 㗎，會係。依個就係我專登着翻件衫，一模一樣。我就係香港電台一模一樣嘅衫就係咁樣，會係冇分別嘅鞋啊，由上到下一模一樣就咁樣嘅，會係。咁啊其實最重要係即係有一個真實入邊，跟住都嗰陣時我覺得好刺激嘅原因，因為係live 嘅，咁所以都多謝阿拔絲嘅邀請咁樣啦。咁呢個就係英文啦，講香港殯葬業點樣去做一個撒灰綠色殯葬啦。跟住呢個就係講儀葬，一陣都會講儀葬嗰樣嘢啦。咁而家生死教育的確嘅土壤係非常之缺乏嘅。好多時啲人覺得生死教育係好遙遠，大專教都覺得係非常之缺乏就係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應該要重視呢樣嘢啦。咁呢個就係公教部啦，給亡者作最後送別教友劉瑞業啦，好多時啲人讀得太快，給亡者送最後教友劉瑞業就咁樣會係，咁所以佢即係讀得太快啦。我啲朋友話：你係咪死咗？喂，咁我去幅相影得就唔係咁好啦，就咁樣。所以今日換咗件衫就咁樣會係，灰色啊嘛，咁就係咁樣啦，係啊咁樣。咁就我哋殯儀啦，睇最後人生旅程啦，咁就出咗本身後事啦。咁都喺九龍殯儀館拍攝啦，咁樣啦會係，咁就出咗3本書，23年出咗本《方生方死被遺忘的專業》，呢本係主要講點樣處理凶宅啦，同埋一啲物流上邊點樣去運送遺體。一陣喺最嬲尾嗰節會講運送遺體嗰樣嘢啦。第2本就係犀利啦，就身後事，呢本改得太好啦，咁就形成有破地獄有一個化學作用。呢本書係全3聯銷售量排行榜第1，佢係喺9個月內賣咗1900本。你要好難想像而家啲人係唔中意睇書，但係都要買本書去傍身。係啊，即係你係好難想像嘅，就係咁樣啦，會係身後事係啊，改得好好，都好多謝編輯啦。跟住今年就5月嗰陣時出咗本《生前死後》，呢本書嘅特色係咩呢？彩色印製啦，同埋一本工具書，話俾你知個流程。譬如我哋點樣去執骨啦，點樣去做一啲嘅生前嘅忌諱啦，又講綠色殯葬唔同嘅地區上面唔同嘅國家，同埋一啲生死教育。我覺得呢個係好有意義。本書係
特別嘅都特別嘅咁樣啦，會係一個大書過一賣啦咁樣啦，會係。咁首先大家就係話講殯葬文化啦，因為阿 George 都話想知多啲。咁殯葬文化第一樣嘢就係好多時就會問長生店乜嘢叫好日子？咁點解要揀好日子呢？其實係人哋百事其實係好慘嘅，點解你仲要揀好日呢？其實係完全唔啱嘅，即係個思想我會覺得係。我哋只要揀一個唔係一個係大空嘅日子，即係話完全不適宜殮葬嘅日子呢，咁其實都要係可以選擇嘅。咁香港有7間嘅殯儀館啦，再加上禮堂有30幾間呢，亦可以選擇院祭嘅。咁我一陣會講院祭係啲乜嘢嚟嘅。相信大家而家越嚟越多人選擇用院祭啦。咁我哋唔通真係死都要爭啦，死都要排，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只要係唔係一個大空嘅日子就係咁樣啦。咁咩叫院出呢？就係話指死者呢係唔需要經過殯儀館或者宗教嘅禮堂進行儀式嘅，直接喺醫院嘅殮房或者公眾殮房去進行一個簡單儀式啦，跟住送去火葬場啊，嗰啲火化咁樣嘅會係。咁我哋叫做院出就咁樣啦，會係。咁就想俾大家睇下咩叫院出。院出你第一樣嘢，個死者一定要喺我間醫院過身，要喺我間醫院就可以做院出。譬如你喺某個親人喺屯門醫院過身嘅，咁就可以喺屯門醫院做院出。但係嗰陣時，我想話俾大家知，有啲院出係唔係咁理想嘅。部分嘅公眾殮房院祭咧係半露天嘅形式啦。甚至乎係好舊式，當年興建嘅。點解呢？因為當時嘅醫院咧，其實冇諗過有地方係作為一啲院出嘅祭祀站咁樣嘅，可以十分簡陋啦。但係而家就係翻新咗，好靚嘅，我哋叫 party room。咁但係佢有時間限制，就係30分鐘就咁樣啦，會係。咁但係院祭院出嘅話呢，其實係儀式比較簡單啲，同埋比較平好多喪葬嘅費用就咁樣。咁我哋點解要提大家呢？有良心嘅長生店呢，話俾大家知就係話你要諗清楚院出係咪你想要嘅，因為喪禮係冇 take two 嘅，只係得一次。如果你做得唔好嘅話，我唔知個先人會揾你，同埋你會有內疚嘅情況就係咁樣嘅，會係真係又會係。咁所以就係我哋好多時長生店會講俾你聽好仔細，喂，院出有咁嘅情況，我哋 show 埋啲相出嚟呢。咁就話俾你聽，可能係會係你要再重新去考慮啦，即係睇下去邊間醫院過身就咁樣啦，會係。咁咩叫過境呢？好多時而家我哋叫過境，我哋殯儀館我哋叫大酒店啦。大酒店即係酒店有時租嗰個嘅概念啦。咁一般我哋如果係過境嘅話呢，會利用上晝嘅10點之後啦，或者至到去晏晝3點之前都可以做過境嘅。咁過境好似一個陽光婚宴，比較平啲就咁樣，即係到時喪禮就好似婚禮咁樣，即係好似黃子華咁樣啦。咁所以過境對於嚟講嘅人呢係會平啦，同埋會係唔需要去到留到過夜一夜晚先至會去拜祭咁樣啦，會係。咁咩叫上訪呢？我可以講一個經驗就係有一次環宇殯儀館係邀請我去開會。咁我嗰陣時真係出殯嘅好日子，點解呢？佢嘅人流同埋 book 嗰個旅遊車呢，旺角同埋銅鑼灣，滿通街都係一啲叫做旅遊巴啦，同埋靈車咁樣嘅會係。咁上訪呢，就係話嘅意思，個遺體係我哋叫即係未化妝之前叫魚啦，即係鹹魚啊嘛。嗰條魚呢，就已經化晒妝，擺喺個靈寢室嗰度呢，嗰個叫老細嘅。咁如果未化妝之前呢，叫條魚嘅。咁所以上咗房，即係話嗰個嘅遺體已經化咗妝，可以瞻仰遺容就咁嘅意思，就咁樣啦，會係。咁所以就係話好多時我哋遺體，我試過喺後樓梯見到真係有個魚呢係需要解凍嘅，要解咗凍之後呢先至可以上到妝就咁樣啦，會係咁樣啦。咁靈堂內嘅花牌同埋花籃啦。好多時我哋會唔會自己度身訂做自己嘅花牌呢？諗下自己身後事嗰個情況啦。咁好多時咧就係話，譬如我哋有一個叮當嘅配音員林保全先生啦，咁就佢生前佢係做叮當嘅。
咁就一位多事幹嘅老闆娘呢，就係幫佢做一個花牌咁樣嘅。但係呢個老闆娘已經冇做啦。咁大家可以諗下，第一日後你中意係做啲咩花牌喺個靈堂度？譬如我中意為食妹，咁咪為食妹花牌咯。咁譬如你中意辣布布，你咪辣布布花牌咯。咁啊真係喎，即係其實係一個係可以有唔同多樣式嘅花牌花籃咁樣啦。咁我哋而家好興講一個破地獄啦。咁嗰個文化者都訪問過我關於破地獄嘅。破地獄其實係一個道教嘅儀式。大家有冇諗過破地獄係咪必須咧？我想問係，大家認為破地獄係必須嘅係舉手，如果係唔係嘅？答案係並不是必須要一個破地獄。破地獄呢係只會係一啲枉死嘅人，或者係英年早逝嘅人先至要破地獄。但係水上人係會做破地獄嘅。咁就特別係陽光啦，陽光一啲嘅親戚嗰啲呢，就會係有破四門啦，係好複雜嘅事咁樣啦，會係。咁所以破地獄係未必真係要次次都好似餐單要嘅，但係有啲無良嘅即係有啲有用心不良嘅長生店啦，佢就話俾你餐單次次都要破地獄嘅。咁但係其實未必真係需要破地獄就咁樣咯，會係。咁漁民喪葬啦，咁我哋呢個就係人形嘅紙紮啦，即係代表先人嘅真身啦，寓意呢，佢係晚上係餵先人食飯。大家有冇諗過點解啲紙紮係桃紅色嘅？我以前好驚見到呢啲嘅就咁樣。點解係桃紅色？知唔知點解啊？大家要諗下，以前嘅殯儀館道堂呢嘅燈火個燈火呢，唔係好光明同埋好昏暗嘅，好柔弱嘅燈光啦，白光嘅底下之下呢，人嘅膚色呢係呈現咗青色嘅。咁你諗下，再加上假人之下呢，更加恐怖，拍粵語長片好似義裝咁樣會係。咁所以就會係變咗桃紅色啦。呢個桃紅色邊個諗呢？就係民間嘅智慧一啲嘅紙紮嘅嗰個師傅呢，就諗出嚟就咁樣。所以一直流傳落嚟嘅紙紮呢，都係嗰個真人都係桃紅色咁樣啦。咁我哋都會係要有一條生魚啦，咁就要去作招魂嘅儀式咁樣嘅會係。咁就會係唔可以俾佢死嘅，即係喺嗰個儀式上面就咁樣啦會係。咁遺體化妝師啦，咁遺體化妝師其實最重要係要幫佢嗰個嘅遺體要修補啦、矯形啦，最後先至會化妝嘅。咁就有啲嘅遺體呢，喺個化妝上邊係比較困難，譬如係當嗰個人係自己跳海自殺，成個身體已經發脹到好似豬皮咁樣，咁你係基本上係好難去化妝。如果有啲嘅遺體個樣好靚仔嘅，試過有啲 case 係我個人跳樓，但係佢跳樓得嚟呢，佢係個樣係個頭冇落地嘅，係好靚仔。有一個好真實嘅 case， 大家好熟悉嘅香港已故明星張國榮，佢跳落嚟係好靚仔，塊面係好完整。我識得有啲真實嘅 case，佢真係好靚仔啦，冇個面啊，個面上係冇破損。但係最大問題，有啲人跳樓呢，最慘係個面又爛啦，跟住佢直情係個身體呢，嗰個骨頭叉晒出嚟，叉晒出嚟之後係着唔到壽衣，呢個係好悲哀嘅事情啦。咁我哋遺體化妝師就係要佢嗰個死者啦，要有嗰個有尊嚴咁樣去離開呢個嘅人間就咁樣啦。咁希望叫個先人係唔使牽掛，呢個係我哋嗰個嘅我哋做嗰個嘅生死教育嘅想做嘅嘢啦。知唔知道遺體化妝師化一個遺體幾多錢啊？知唔知？以為好有錢，但係知唔知化一個幾多錢？5000蚊。答案係300幾蚊一個。係啊，300幾蚊一個。係啊，大家冇諗過。遺體化妝師一日可以化到5至6個嘅人啦，咁就會係咁樣。咁點解佢只能夠化到5至6個呢？因為其實地區上面嘅限制，
佢可能佢今日去咗紅磡，跟住去咗大圍，其實佢已經去唔到屯門嗰啲地方，即係個交通上邊嘅安排係好難就咁樣啦，會係或者化妝師係令到佢死得嗰個死者死得係自然啦，同埋安詳係我哋嘅諗法就咁樣啦，會係。咁呢個就係靈寢室啦，呢個靈寢室係嚟自鑽石山嘅殯儀館咁樣嘅，要長期開冷氣啦，咁擺個遺體喺度就咁樣啦，會係。咁執骨啦，大家近排聽過有執骨啦，點解呢？因為我越嚟越收到好多 case 啦，係要幫先人要去做執骨嘅。執骨嘅原因係咩呢？因為土地嘅問題。而家食環署規定土葬係7年只可以土葬嘅，咁然之後叫個先人起身。咁如果華永會就係10年就係要起身嘅。咁執骨師傅一定要係比較命硬啦，壯丁，所以你睇見佢個感覺係與別不同嘅。咁點為之可以個先人可以成功可以係能夠可以係拎去火化或者做金塔呢？首先要有3嚿骨係要係化到嘅，大髀骨、盤骨同埋胸骨。咁就會係如果華永會有墳場會去當場會監察呢3個骨係咪化得晒啦。如果食環署嗰啲就食環署嘅職員就咁樣嘅會係。咁最大問題係呢，有啲嘅遺體係腐化唔晒。咁點樣做呢？就會得2個方法。第一就會係回泥呢，咁就令到嗰個嘅遺體再係等半年啦，都係化得晒。咁如果係一係就吊棺火化，咁就成個棺木連埋個遺體就去火化，加多萬幾蚊咁樣啦，會係。咁就如果能夠化得晒呢，跟住會繼續執啦，跟住會去執頭顱骨啊，嗰啲大髀骨等等啦，跟住拎翻去石廠去洗乾淨同埋曬乾咁樣嘅。咁之後就會拎去邊度呢？一係拎去和合石嘅墳場啦，或者長洲墳場去火化就咁樣嘅。有人會問，究竟我可唔可以知道究竟個先人幾時會化成灰呢？或者火化呢？係唔會知嘅，食環署唔會通知，直至到長生店會話俾你知咁樣啦，會係。咁跟住呢，就係會係執骨嗰期間啦，會執埋陪葬品咁樣啦，會係。咁就想話俾大家知就係話化唔化得晒就係有好多樣嘢，包括係土壤上面嘅問題啦。究竟你個棺木係咪嵌得好密封，好似罐頭咁樣？點解有啲人化唔晒呢？點解有啲遺體化唔晒呢？就係嗰個棺木實在好似擺得太靚，擺得太靚之下密封得晒呢，係化唔到化剩一半。如果你喺和合石買一個好靚嘅棺木，長生店冇話俾你知，我話俾你，基本上可能化得一半，所以係唔成功化呢，係唔會可以再執落去就咁樣咯，會係。咁最近都會有經歷過唔同嘅件事啦，會係咁樣啦，會係。咁但係就會係執骨啦，咁就基本上會有潺啦，會有氣味咁樣啦，會係。咁水上人點樣做呢？通常就會揾喃嘸師傅呢，就會敲經念誦啦，跟住就會話乜乜先人喺呢個墳場你需要起身啦，然之後我哋幫你執骨就咁樣啦，會係。喺執骨期間，我嘅感覺係有啲親人係本身係好堅強，但係最後尾去望見自己親人，佢內心係好難過。點解呢？就係因為佢好思念佢親人。咁但係有啲係直情，我聽過係唔敢係望開棺，就係唔望添，直係。咁點解佢又好驚嗰個樣啊？即係化得唔好啊嗰啲等等啦，即係帶嚟唔好運。但係其實呢個都要去摒除呢樣嘢啦，咁樣啦會係。咁就執骨嗰度就會係咁樣啦。咁就另外一樣嘢就係門前報喪燭啦。咁報喪燭呢樣嘢啦，咁就會係有啲人話係咪引領個先人翻嚟屋企呢？個答案係唔係嘅？係只係通知個鄰居話你有喪事咁樣。係啊，咁唔係話引領個先人嚟嘅。咁但係呢，就係而家呢都會用一條白布或者白色嘅長巾呢，就纏喺嗰個門口或者鐵閘呢去代替，因為蠟燭係驚引起火燭啫，就咁樣咯，會係，即係呢個會咁樣情況。咁香港殯葬嘅文化啦，以前係好着重嘅，但係而家越嚟越簡單，簡單到點呢？就咁撒灰咁樣啦，都係因為土地嘅問題。以前係莊重到點樣呢？就會搭個棚喺出邊啦，
然之後屋企就會過身叫壽終正寢。而家就唔係啊，喂，你唔好寫屋企啊，影響個樓價咁樣，會係真係真人真事。咁嗰個棺木就會抬咗出嚟啦，咁就會去送到去指定嘅地方叫永別亭嗰個地方。大家又知唔知道永別亭又係喺邊度呢？就係我嘅母校香港理工大學嘅對出嗰度 Y 座嘅對出嗰度就係永別亭。咁係啊，大家唔使咁擔心嘅，已經過好耐年好耐歷史啊，永別亭就咁樣啦。永別亭有義樂隊啦，跟住就會話俾你知，就有我啲人去喪葬啊、落葬咁樣。咁而家所以我哋簡稱而家現代咧話俾人知叫路祭啦，但係而家都冇咗路祭呢樣嘢咁樣啦，會係。咁想話俾大家知，而家仲有搭棚一樣嘢，就係長洲嘅海濱亭啦。咁就點解長洲要搭棚喺海濱亭呢？就係因為佢哋嗰個嘅食環署打輸咗官司，結果呢，就係嗰個嘅棺木呢就要擺喺出邊啦。咁所以就要佢哋就會做儀式啦。咁有人問係咪一定要有宗教儀式先至可以租個海濱亭？答案唔係嘅。咁通常用得海濱亭就係長洲嘅居民就係咁樣啦，會係。咁就落得葬就係要10年係住滿長洲。咁就邊個證明？要係長洲鄉事委員會證明嚟嘅。咁就好搞笑，就係有次公眾嘅導賞團啊嘛，帶去長洲做導賞團。哇！我見到長洲墳場好多吉位喎，咁我有咩方法可以落葬啊？你咪喺長洲住滿10年咯，咁樣咯，會係啊，真係長洲有好多吉位啊，咁樣會係。咁有土葬啦，有火葬啦，咁樣啦，會係。當然又有天主教同基督教墳場啦。咁綠色殯葬啦，咁綠色殯葬啦，基本上喺香港2010年興起啦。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諗綠色殯葬呢樣嘢啦。綠色殯葬其實係有花園撒灰啦，同埋海上撒灰。咁同埋澳門有樹葬呢樣嘢嘅，即係撒落棵樹嗰度咁樣啦，會係。大家諗下，一陣聽完之後可以諗下自己會唔會考慮呢樣嘢啦。咁花園葬啦就有13個紀念花園啦，咁就9個骨灰嘅安置所啦，咁就長洲使用率好低嘅，所以啲草地係好綠嘅。但係我想話俾大家知，喺綠色花園唔可以撒得咁頻密啲骨灰喺個紀念花園度，點解呢？因為香港人食得營養太好啦，啲骨灰呢營養過剩會整死啲樹木同埋啲草嘅，真係啊！食環署話俾我知，唔可以撒得咁密嘅，真係會有咁嘅情況，係啊。所以點解真嘴刮咗咁多地就咁樣，就係要撒灰就咁樣啦，會一嚟就快啲到啦，就咁樣啦，會係。咁花園葬啦，咁我哋會食環署啦，會有一個紙筒啦，有一個嘅花灑壺啦。咁而家多數啲人用紙筒啦，可以寫上啲嘢。紙筒我覺得唔係咁好。你譬如有一家人有8個人，其實頭嗰3個已經撒晒，因為個窿好大。咁有啲人係點樣做呢？唔怕就用手親手撒個骨灰喺嗰個嘅花園嗰度嘅咁樣。我覺得都中意咁樣做嘅，咁樣即係可以親手真係會撒落去有一個紀念嗰樣嘢啦，唔係一聲撒咗，其實都冇意思。咁以前有銀器啦，咁就比較重啲咁樣啦。咁呢個就係紀念花園啦。呢個都算幾好㗎，其實都算綠草悠悠就咁樣啦。咁海上撒灰啦，咁就而家我哋食環署啦，咁就有指定3個海域啦，塔門以東啦、東龍洲以東同埋西駁寮海峽以南啦。咁食環署而家係冇船去塔門嘅。咁就我哋而家有個座標啦，俾大家睇得清楚啦。環境可以俾大家睇下，諗下去邊度。咁食環署免費嘅，即係逢星期六喺北角碼頭上船，朝早9點鐘上船。每台可以容許10個家人上，咁就有25個先人去撒灰咁樣。船程來回係3個鐘。咁數嘅原因我哋上咗12次，咁真係帶學生去睇撒灰啦。咁咩儀式都有嘅，佛教、道教或者係無宗教都有嘅。咁你可以帶神父或者牧師去誦念個經啦，或者上香得3支清香就咁樣啦，會係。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想食環署唔想跟食環署嘅，你可以自己租船出去，8000蚊一隻。如果你家人有5個兄弟姊妹，其實都可以值得考慮咁樣，但係唔包釣墨魚啊，唔包海鮮，淨係純粹係撒灰就咁樣，同埋就係咁樣啦，會係。
真係啊咁樣咯，會係。咁係25人出海啦，最多10位家屬上船。咁呢個就係渡輪服務。咁呢個而家海葬嘅渡輪服務係由邊個經營呢？係由東華三院。咁我個經理係嚟自萬國殯儀館嗰個殯儀經理，我就係咁樣啦，會係。咁就係我有 part time 學生其實就嗰次帶海上撒灰，有個學生做 part time，原來係我舊生嚟嘅就咁樣，喺船上重逢就咁樣。咁海上撒灰啦，咁就其實冇啊。其實你將啲灰啦擺落我個嘅紙袋度啦，跟住就會去喺個撒灰管度啦，咁就會撒落去就咁樣啦，會係。跟住撒啦，跟住就會拋花瓣咁樣啦，然之後就思念啦，就咁樣啦，會係。跟住又會個紀念相架就咁樣啦，會係。咁就個紙袋就會寫上，因為船程個半鐘好悶啊嘛，呢個食環署就覺得啲人冇嘢好做，咁就所以呢，就俾你去思念，中意畫啲咩公仔都得嘅咁樣啦，會係。咁呢個就係呢個遊艇啦，咁就自己可以制定個船期啊。不過好難揾到船家肯租船，因為呢啲唔係好吉利嘅事咁樣啦，會係。但係都會有人做嘅咁樣啦，會係。咁而家呢，就係興一啲叫做比較係好慢溶解嗰啲嘅灰呢，係個海底上面嘅。咁呢個嘅好處係咩呢？就慢慢咁樣沉澱落個海嗰度呢，就等佢自然去漂浮喺唔同嘅海洋世界上面。咁食環署嗰個呢就好快沉咗落去就咁樣，即係好似覺得唔係好尊重啲人就係話咁樣啦，會係。咁所以大家諗下就係你想係花園撒灰啊，定係海上撒灰啦？如果你問我嘅話，我中意花園葬嘅。點解？第一，我唔識游水，水上人都唔會嘅，因為居無定所，同埋我中意種樹就咁樣啦，會係。咁所以我中意花園葬咁樣啦，會係。咁而家嘅儀式趨向呢，都係個人性嘅喪禮。咁第一個嘅喪禮啦，咁就會係一啲叫做紀念角。咁呢個特別係咩呢？就係話生前就係話嗰個嘅父親啦，咁就想係一個播佢自己喜愛嘅歌曲同埋生活照片嘅。咁大家可以諗下就係話，第日如果我死咗之後，我唔怕，我唔忌諱。第日我死咗之後，我希望我屋企人記住擺我出過嘅我3本書喺個靈堂度，等人哋睇到我係乜嘢。因為真係記錄下啊嘛，係咪先？咁所以點解要出書呢？就係人哋知道我係邊個啊嘛，係真係啊！如果係嘅話，咁樣啦會係。第二個呢，比較特別啲，就喺靈堂嗰度呢，就開 party， 即係開大食會。點解呢？就係因為生前嗰人比較好客啲嘅咋，咁樣啦會係。試過有人外國跳 Big Dance， 係啊，係好型嘅殯儀館。殯儀館同我熟呢，佢問我。阿劉博士啊，你想唔想自己搞一個生前嘅喪禮喺個殯儀館度啊？我話差唔多死我會搞嘅就咁樣，係即係呢個都係好開心能夠去到嗰個情況啦。頭先我講就係話有啲人而家呢就會係用 AI 啦錄低自己嗰個嘅想要道別道謝説話，咁就好多時道別道謝説話，好多時啲人以為係錄遺言咁樣，但係唔係嘅。咁其實係想多謝你嗰個嘅身邊嘅人嘅照顧啦，有咩嘢係希望可以同佢一齊來生會一齊做咁樣，咁就會喺靈堂播放嘅，咁就立體呈現出嚟咁樣啦，用 hologram 嘅形式就咁樣啦，會係。咁呢個第一個部分啦，咁第二個部分通常我哋做得冇咁好，就係我哋點樣同嗰個即將臨終嘅病人去講呢？當病患者面對生命盡頭嗰陣時，生命意義最後嘅探索係啲乜嘢？你問我死亡其實係點解啲人唔想提死亡？有3不。咩叫3不呢？第一個係不祥，不祥嘅意思因為生老病死係必經階段，好多時啲人覺得提呢個死亡之後帶嚟唔吉利，咁所以覺得不祥。第二個原因係不捨，我已經差唔多離開呢個人世，我點樣同佢講再見呢？或者喺嗰個即將嗰個親人面對住嗰個嘅死者喺一個叫做植物人嗰陣時，究竟應唔應該幫佢拔喉呢？呢個都係一個不捨。第三個係不安，因為唔知道自己幾時會係將來嘅命運係點樣，所以有一
有一首歌我好中意，就係鄭秀文嘅《盲盒》。盲盒嘅背後話俾大家知係咩呢？大家又抽過盲盒，成日都我太太都好中意抽盲盒。係啊，盲盒嘅意義係咩呢？你唔知道抽到啲乜嘢，即係等於人生，你唔知道面對住個盲盒，下一步會話俾你知係啲乜嘢。冇人話俾你知個人生係點樣，會係點樣去度過啦。你嘅命運係點樣？我亦唔知道點解無端端可能喺舊年餐桌上面認識阿 George Lee 喎，70圍上面都遇正佢同一圍咁樣，係咪？咁呢個係好難得，一個係一個自己係生命中冥冥主宰咁樣啦。咁呢個我想帶俾大家知點樣去做一個好嘅臨終嘅情況呢？當病患者係給予一個存在式嘅陪伴。乜嘢叫存在式嘅陪伴呢？係要有質素嘅。好多時我哋作為一個陪伴，好多時患咗低頭一族，睇手機睇電視，戴住耳機去聽音樂，但係完全冇集中同嗰個臨終者去關懷同埋鼓勵。咁其實我哋點樣做得好呢？呢個係我哋要係一個經驗啦，同埋要諗下反思自己。可能喺個感官上面嘅陪伴，摸下佢嘅額頭啦，輕撫佢隻手啦，輕指佢嘅膊頭咁樣，感覺到佢嘅存在。我印象好深刻，有一個姑娘喺嗰個叫做聯合醫院個姑娘做得好好。我太太個阿婆過身臨終嗰陣時，個姑娘同我講：你盡個時刻摸下佢隻手，感覺係點樣？呢個姑娘係真係好有心去做。一陣講一個處理嗰個24週流產嬰孩，有一個係好差嘅 case，一陣話俾大家知。咁但係我哋想話俾你知就係臨終病人係需要，你唔需要話我明白你講啲乜嘢，你要聽佢講嘢。我明白，你明白佢啲乜嘢先？係啊，佢都唔知點俾啲咩嘢息路你，佢已經係冇晒反應咁樣啦。咁其實好多時呢，他日我走嗰時啦，或者我想同你講，好多時就係話點解有啲叫做唔明白嗰個死者生前嘅規劃係啲乜嘢嚟呢？就係因為好多時當個死者想講臨終嗰陣時，我第日想講做啲咩儀式啊，有啲咩忌諱要注意啊，我究竟個密碼係啲乜嘢？跟住佢話唔好啦，你唔好再講啦，你唔會咁快過身嘅咁樣。咁令到嗰個死者即係臨終嗰個病人係完全係抒發唔到啊！咁所以呢個就係呢個要諗下啦。咁我哋俾病患者啦去睇自由表達佢死亡嘅睇法啦。咁就我哋要同死亡共存嘅。好多時啲人點解接受唔到就係好驚死，所以就係話會係個情況，我哋要坦然接受啦，同埋要穩妥自己情緒啦，接受自身嘅悲傷同埋壓力啦。去以平和去存在佢哋嘅陪伴，呢個係最重要啦。咁分享嗰陣時啦，其實係溫柔啦，彼此道謝啦，同埋達到生死兩相安，嘅係好重要，就係咁樣啦。會係我哋要做到預先規劃嘅好重要。我想講有一樣嘢就係話，有一個真實嘅 case， 有個先人過身，出現咗一個好唔開心嘅事係咩呢？個先人出現咗，因為有男家同埋女家。男家呢，就要以一個西式嘅宗教基督教，男家呢，以道教。結果點樣處理啊？喺一個靈堂左邊就念緊聖經，右邊就念緊嗰個道教。咁我都唔知道究竟嗰個死者應該係去天堂啊，定係輪迴呢？咁呢個就係其實佢哋都真係個死者好唔開心。因為其實都冇人知道佢想點樣嘛，呢個真實嘅個案就係咁樣咯，會係。咁我哋同埋要揾專業人士去協助啦，咁佢哋處理一啲嘅情緒上面係非常之好，就咁樣咯，會係。咁生死教育啦，同埋生命嘅故事，沙嶺公墓啦，咁我去咗大概8次。咁沙嶺公墓其實最重要話俾大家知係乜嘢嚟呢？係一啲冇人認領嘅遺體啦。每年會有200具嘅遺體咧，就送到去沙嶺嗰度嘅。咁點解會有沙嶺公墓呢樣嘢呢？咁其實個問題就係話，
冇人母親無故啊，或者自己孤獨嘅老人露宿者呢，冇人認領呢，就要送去沙嶺公墓。咁就通常土葬7年之後呢，佢呢啲就得個年份啦，同埋得個數字咁樣嘅。咁7年之後冇人認領呢，就會葬喺呢，就會係同一個年份，譬如2023年就會2023年200幾具遺體呢，就會全部啲骨灰就會係擺喺2023年嗰度。咁我哋其實個故事想話俾大家知就係話，香港一個好細小嘅地方，點解有200幾人每年都係被遺忘呢？冇人照顧呢？我哋係咪要去諗下個情況呢？咁樣，咁就第二個就係、天使花園啦，呢個24週流產嬰孩。咁呢個天主教就喺柴灣天主教墳場，其實喺佛教墳場隔離嘅。咁天使花園就係24週流產嬰孩，其實係一個好傷痛、好悲痛。做生死教育者面對住嗰個嬰孩過身啦，其實係好傷感，因為生命係好脆弱。我想講一個故事，就係話有一個做殯儀嘅禮葬師啦，咁就禮儀師啦，咁就陪一個家屬去領取嗰個嬰孩嗰個24週嘅嬰孩遺體咁樣。咁當去到嗰個領取嗰個嘅醫院嗰陣時，做叻嗰個人呢，係完全冇理過嗰個死者家屬嘅感受。呢個俾你啊，呢件物件，佢講係物件。咁當時佢覺得點解個嬰孩係一個物件呢？咁其實係完全係呢個真係需要輔導嘅前線嗰個人咯。可能佢冇心嘅，咁但係佢真係即係令到佢好傷感咋咁件事啦。咁另外一樣嘢呢，就係話有一個大家如果有早前呢有睇到嗰個叫做印度航空啦。呢個其實我想帶出個故事就係話，呢個嘅 professor 係原底想一家人移民去英國，但係命喪喺個機上面一家嘅最後嘅遺照。好似回顧喺911嘅件事嗰陣時，恐襲嗰陣時，好多嘅屋企人對身邊嘅人最後尾講 I love you。喺我刻先講 I love you 係咪會太遲？即係話佢先至珍惜嘅就係咁樣。所以我哋其實係好多時我哋要諗下，究竟我哋係咪會去多啲去關懷關心佢哋呢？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咁呢個呢，右邊嗰個係講緊四川嗰個嘅怡農中學啦。咁呢個係一個生死教嘅故事。咁喺學校讀書嘅年代啦，好多時都會走出學校去做一啲課外嘅活動。咁依家中學就唔係就唔例外啦，就上一啲科學嘅教育。今日係帶一個學生就係做一個叫做生死嘅教育課。咁喺5月17號嘅上晝啦，咁就一個嘅60嘅小學60個中三嘅學生啦，係嚟自四川怡農中學啦，就自己擔晒台擔晒凳去探望呢個醫院臨終嗰個嘅個同學仔。咁點解會安排？因為嗰個老師從家長口中，其實佢已經生命進入一個倒數，但係個老師就咁係宣佈喺班上邊有冇同學有興趣？因為其實都唔想強制嘅原因，因為第二日已經係考試啦。咁但係個學生完全我60個學生係二話不說呢，就去參加，連埋台連埋凳，咁就去醫院嗰度個空地嗰度呢，就去同呢位嘅臥床嘅男同學係影最後一張嘅遺照，係屍位嗰度。咁呢個故事就係一個都不能少。學生考試固然重要，但係對於佢哋嗰個生死教育上咗一個好寶貴嘅一課，就係冇嘢係比得重要過生命就咁樣。個男童最終係第二日過身，咁佢能夠明白了解咗自己生前嗰個遺願。最近我收到有一個消息，就係我朋友去分享，就話寵物同人一樣，佢屋企養咗隻老貓，養咗隻老貓係已經食唔到嘢㗎啦，已經係咁帶去診所，跟住有啲佢嘅朋友啦幫佢頌缽治療，咁隻貓仍然都係冇乜起色，跟住帶去診所。
跟住診所就話：你做乜咁忍心要繼續去令到佢咁痛苦，要去拖落去呢？不如我就咁俾佢安樂死啦。咁但係嗰個主人覺得佢個貓隻老貓唔應該咁樣嘅，就仍然帶喺屋企去陪伴佢，有得去食，有得去玩咁樣。因為已經到生命去到最後倒數階段，去到最後尾一刻，個主人翻嚟，個老貓呢就行勻晒成個屋企嘅角落，之後就去跳上主人坐個梳化，因為係隻貓最中意。跟住隻貓就伏喺個主人度瞓咗覺。其實人同埋寵物都係一樣呢，係有性嘅。咁只要我哋能夠俾佢最後尾，所以好同意而家做居處離世嗰個情況。居處離世除咗減輕個公營醫院嘅壓力之下呢，其實亦讓我個死者呢能夠生前得到一個走我情呢，就唔係咁孤獨啊，咁孤苦債咁樣咯，會係。咁亦分享兩個個案啦，有一個外籍生個男生自殺，有都 touching 係咩呢？有一個外籍男生喺嚟香港做嘢同埋讀書，喺香港10幾年，咁佢患咗情緒病，咁佢同嗰個嘅拍咗拖嘅女朋友又係外籍嘅，咁就拍咗拖成10幾年啦。有一次個男生情緒病爆發，點解呢？個女生就話想要同佢分手，咁跟住個男生就控制唔到情緒，喺個女仔面前跳落去。咁個女仔當然係不知所措啦，得英文啦，喺香港地方有邊間殯儀公司其實好少識英文嘅，亦唔知道殯葬嗰個過程，就揾咗一間叫殯葬嗰個嘅禮儀公司去做啦。咁去到傾談嗰個嘅殯葬嘅過程之中啦，咁就揾到個男生嘅父母啦，佢哋喺外國過嚟，佢哋表現得好平淡，異常平淡，好似傾一間生意咁樣嘅，係好唔正常嘅。咁去到靈堂嗰刻，開始嚟了啦。我阿媽係直情喺個靈堂大聲哭訴，話個女仔係對佢唔好，個女朋友對佢唔好。咁個爸傷心到係冇眼淚。咁跟住去到火化啦，咁去到火葬場嗰陣時，好在下一場係冇人 book 嘅，因為平日啦。咁佢哋互相去分享啦，對嗰個嘅男仔啊，父母男仔個睇法啦，原來一直個女仔呢都係好照顧個男仔，俾佢一個好幸福嘅快樂咁樣。咁最後尾殺落個海嗰度。咁係香港海域啦，咁但係想嗰個最 worst 最 sad 嘅 case 係咩呢？就係佢跳樓嗰陣時，啲骨叉晒，着唔到壽衣啦。咁最後尾只能夠喺個父母係白頭人送黑頭人之下，就會係離開呢個人世就咁樣咯，會係。咁所以就其實都會係一個 sad 嘅 story 就咁樣啦。咁另外一個就係工業意外啦，咁呢個垃圾房失足，呢個就喺屯門山景村發生嘅。咁就當時呢個屯門山景村呢，就係發生嘅案件事件就係2021年啦，就係發生喺35樓。咁嗰個嘅垃圾房嗰度呢，就會係基本上呢，嗰個闊度係直情係唔能夠接受啦，個窿係50米乘50厘米啦。咁其實點解會咁闊，會個人會跌到落去？因為嗰個倒垃圾嗰個人要係將啲垃圾啦卡住，要去用支棍篤落去啦，咁個垃圾就會飛到落個地下度啦。咁嗰個男嗰個嘅倒垃圾嗰個人啦，就係因為唔小心啦，連人帶垃圾直墮喺個垃圾房嗰度嗰個槽嗰度，咁就其實就結果就令到家人就分離就咁樣啦，會係。咁我哋而家好多時工業意外啦，都會奪去咗好多唔同嘅生命就咁樣啦，會係。咁就呢一度啦，好，咁就用15分鐘講埋最後一樣嘢啦。咁就專業嘅空運遺體啦，乜嘢叫做空運遺體呢？頭先我講啦，咁就要用飛機去運送遺體啦，咁就會係乜嘢叫空運遺體呢？就係涉及航空嘅運輸同埋殯葬嘅處理啦。如果兩者都處理得唔好啦，就唔可以要專業嘅空運遺體咁樣啦。咁我哋通常呢，就會係確定嗰個遺體呢，究竟佢係死於自然定係非自然嘅死亡啦。咁如果佢死於自然嘅，
咁就其實好簡單，就去嗰個叫做生死註冊處啦，咁就會發出嗰個屍體嘅移離許可證啦。如果唔得嘅話，就要去法庭啦，咁就等解剖完之後啦，先至可以攞到呢個證，先可以移離咁樣啦，會係。咁就基本上啦，稍差池啦，其實就會係處理得唔好啦，就會有一個骨牌嘅效應嘅。咁通常我哋做嗰個空運遺體嘅公司啦，咁就會係基本上就要掌握嗰個航班嘅資料啦，咁就會飛行嘅時間啊、日子，咁之後點樣去訂靈堂啊、靈車啊、領取個遺體又好重要嘅。咁就跟住呢，咁就要同嗰個航空公司要有一個好嘅聯繫，非常之重要就咁樣啦。咁就有兩個個案分享俾大家知嘅。咁空運遺體呢，就係話究竟要訂幾大嘅棺材先至會好呢？你可能憑死者生前係唔知嘅，到死嗰刻可能你先知道嘅。第一個個案就係外國人，係一個肥佬，食超過又體重超過100公斤，可能佢生前好中意食Burger King 啊、Five Guys 嗰啲咁樣啦，我唔知啦。咁啊，所以就喺當日呢，就喺殮房收到個遺體，非常之錯愕係咩呢？就係話佢身體得一個少女嘅身形。咁點解呢？因為原來佢患咗一個末期嘅病症啦，令到佢食唔落，咁變咗非常之瘦削，好似一個少女嘅身形咁樣。咁另外一名妙齡嘅少女啦，喺赤柱泳灘浸得太耐，發到好似豬皮咁樣。咁結果不斷吸水啦，咁就基本上咧就會遺體突然間發脹咗好多就咁樣啦，會係。咁究竟空運遺體究竟係應該攝氏幾多度呢？答案係正4度去到正7度，因為零下20度呢，咁就會令到嗰個遺體呢就會係乾燥收緊同埋爆裂就咁樣嘅。咁我哋做空運遺體嗰陣時呢，一定要做防腐，要做遺體防腐，因為衞生嘅問題。所以而家我哋遺體如果要由香港移離去到譬如國內境外啦，或者澳門落葬呢，其實都要做遺體防腐嘅。咁就遺體防腐要令到佢減低個防腐嘅情況啦，同埋係令到有一個衞生嘅情況咁樣。但係香港係如果喺香港落葬呢，係唔需要做一啲冇規定話要做遺體防腐呢樣嘢咁樣啦。咁究竟我哋冷藏呢個遺體嗰陣時啦，究竟係咪要用乾冰呢？答案係用乾冰嘅，但係上到飛機嗰陣時就唔可以用乾冰嘅，因為會係一個密封嗰個嘅飛機嗰個底下呢，會產生二氧化碳呢，乘客係會中毒身亡嘅。咁所以呢，就係要用嗰個叫做液態氮呢，就係零下180度呢就可以儲存嘅。基本上用一個呢，超過100年都唔會腐化就咁樣，好犀利就咁樣，液態氮就咁樣啦。咁就當然我哋就唔會去加入乾冰或者係冷藏用品啦。咁我哋首先就會喺殮房啦，就會領取個遺體啦，跟住要將個遺體清潔入殮啦，就將個遺體放入個棺木嗰度嘅。升棺咗之後呢，就會係擺去預好嘅鐵箱嗰度啦，跟住再擺喺個木箱拉緊貼上唔同嘅標籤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遺體連埋棺木啦，跟住放喺個鐵箱啦，跟住呢就會放喺個木箱嗰度嘅。咁就個木箱呢，就貼咗一個防蟲分嗰個記號啦，容易破碎啦。咁就會貼邊個係頭，邊個係腳。喂，如果你貼錯好大鑊噶嘛，係咪？即係頭同腳你調轉真係好大件事。咁喺空運啦，唔好意思，因為佢真係要去做叫做特別處理嘅貨物，所以真係叫貨物就咁樣。我哋唔係唔尊重，真係叫貨物。佢叫 human remains 就係咁樣啦，會係。咁就一副包裝好嘅棺木啦，就放喺航空公司專用嘅卡板啦，準備付運啦。咁就究竟啲人問我究竟可唔可以自己運送個遺體喺飛機上面呢？答案係可以嘅。咁就基本上你可以租用一架私人飛機，咁就十幾十萬嘅，其實都幾貴就咁樣啦，會係。咁就可以租用私人飛機啦，但係啲座椅就唔可以拆嘅。咁如果你想拆，你咪又要俾錢咯。咁但係私人飛機咁就要進行徹底嘅清理同埋安排特別消毒站咁樣嘅會係。咁疫情嗰陣時係有嘅，即係要送個遺體，啲人好有錢㗎嘛，有啲香港人，咁就會送個遺體去嗰個即係私人飛機租用啦。咁就基本上啦，就唔可以帶任何棺木同埋容器啦，因為私人飛機太細就咁樣啦，會係。咁就有啲咩方案呢？以前喺個疫情期間呢，係送唔到遺體呢，就會擺喺東華義莊嗰度嘅。
東華義莊係喺邊度呢？就係大口環村，亦係拍攝破地獄嘅地方咋，咁樣會係。咁就東華義莊係一個中轉站，任何人都可以申請得嘅。咁就擺喺東華義莊，主要係有3個主要嘅原因。啲人點解將個遺體擺喺東華義莊？第一，要等齊人，安排喪葬嘅日子，比較好嘅日子啦。第二個就係安排土葬等候嘅日子。第三就係安排個遺體要送去國內或者外國嘅地方，就擺喺東華義莊。東華義莊嗰個嘅藝術係咩呢？個遺體係冇做防腐嘅，個遺體擺喺個棺木嗰度呢，以前係用桐油同埋石灰呢係封咗成個棺木，咁就會而家就會用玻璃膠。咁點解會有啲香薰呢？唔係香薰嘅，係叫做我啲叫檀香啊，講錯，檀香啦。點解會有呢？佢唔係辟臭嘅，喺義莊係唔會冇乜臭味嘅。有啲棺木甚至乎擺上咗超過100年呢，都仲喺度嘅。不過得翻棚骨，有人問我佢仲有冇肉，我唔知喎，我冇開過棺喎。咁但係正常應該得翻棚骨咁樣啦，會係。咁係有檀香，佢唔係辟臭嘅，係尊重個先人。咁清理凶宅嗰陣時咧，接觸過就係唔係我接觸過，有人接觸過啦。咁清理凶宅就會攞啲香薰薰下間屋咧，就會辟臭就咁樣會係。咁所以東華義莊就咁樣啦，會係。咁空運遺體嗰陣時啦，咁就通常叫做貴價貨啦。咁就最好咧，就唔好擺一啲任何一啲金屬嘅嘢啊，同埋一啲比較名貴嘢啦。咁就引致嗰個金屬探測器咧，就會警示咧，就會開棺咧。咁一講開棺，啲人就會驚啦，咁就唔會擺咁多貴重物品喺度啦。咁有啲人好就會問啦，究竟個遺體究竟擺飛機邊個位置度呢？聽完我唔知你哋敢唔敢搭飛機？記住飛機係有2層啦。我哋民用飛機有客貨機嘅，上層係裝客，下層係裝貨。下層裝貨就係裝遺體嘅，即係客機你坐緊，可能下邊已經係一個遺體就咁樣咯，會係。咁當我哋客人啦正在享受一個飛機套餐嗰陣時，優質服務呢，你嘅貨物呢，即係你嘅遺體呢，就係可能喺你下邊嗰度嘅。咁就通常會坐喺頭等艙同埋商務客艙。記住唔好坐咁貴，坐經濟客艙就唔會擺，因為真係方便去落貨啊頭嘅位置。咁大家諗下，仲坐唔坐商務啦？即係咁樣啦。而家坐飛機最好坐11號 A 啊嘛，咁死唔到啊嘛，11號 A 有2單，係啊咁樣可以諗下呢樣嘢啦。咁人類嘅遺體貨物啦，咁就會係有個鐵箱啦，裝住就會上機站咁樣啦，會係。咁就係啦，今日我就非常之好，啱啱好1個鐘頭講完就咁樣啦，會係。咁我將時間交翻俾Dr. George Lee 係咪？唔使擔心，唔係幫阿多他撈收錢。通常我做講座之前個習慣咧，就係咩都唔會做，一齊聽我做嘅聲音先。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咁多位朋友呢，驚死嘅可唔可以舉手話俾我知啊？有幾多人驚死啊？哇，好多人都唔怕死嘅喎，好嘢喎，好嘢喎！聽完多多撈講完之後唔怕死啊，加持完啊！有冇諗過點解我哋會驚死呢？多多撈講得好啦，不祥、不捨、不安。點解我哋會不安？點解我哋驚死呢？有冇諗過？啊？
uncertainty， 唔知會發生咩事。係啦，我哋唔知道生前死後發生咩事，特別係死後。所以今日呢，好有幸請到 Doctor Lau 話俾我哋知，死咗之後呢，唔係一個完結啊，生命係個過程嚟嘅。死咗之後其實仲有好多事可以發生，佢唔係突然間嘭咁黑晒，咩都唔知。我哋一路都會有其他嘢嘅發生，譬如死咗之後可以撒落海，可以變成樹，然後生生不息。死亡好似月亮嘅陰晴圓缺，好似春夏秋冬咁，係一個過程嚟嘅。所以今日呢，好想再次代我哋佛學研究中心啦，同埋我哋佛法碩士嘅課程呢，多謝 Doctor Lau 話俾我哋知。小弟今日咧就做配襯嘅，即係唔係主菜嚟嘅。咁啊，阻大家半個鐘嘅時間左右咧，講一啲我哋喺佛教啊、佛法裏邊咧點樣睇生死，以及好似 Doctor Lau 都已經講咗好好嘅一啲方法。如果真係我哋要陪伴一啲就嚟死嘅人啦，我哋可以做乜嘢嘅？嗱，咁啊，即係唔係話我自誇啦？即係你講佛教嘅話咧，講死咧，我哋都好僵啊，好堅下㗎，係咪啊？即係我唔知你知唔知啦。我哋如果話你揾個臨終嘅輔導嘅，你揾個佛教徒係有着數嘅。點解呢？我哋真係死過好多次啊嘛，我哋輪迴噶嘛，係咪？我哋好多經驗噶嘛，我哋真係識死啊，唔怕死啊。所以今日咧就想分享我哋智慧俾大家。咁啊，介紹下自己少少先啦。咁我係李堅祥博士，係呢個香港大學佛學研究中心嘅高級講師。咁喺呢啲所謂背景履歷裏邊呢，我只有兩樣嘢想講嘅啫。第一樣咧就係我哋有個好好嘅課程啦，叫佛法輔導嘅碩士課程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上我哋網站啊，關心下我哋啊，話好嘢喎，佛法輔導關你事，自利利他好容易正喎，咁都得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想話俾大家聽，有個好活生生、血淋淋嘅一個自己嘅故事。咁大家見到哇，好似阿 George 呢個人。又讀好多書喎，又咩兩個博士啊，咩專業背景啊，搞咁多嘢，又話咩創立佛法輔導啊，又出書啊，又成。咁佢係咪可以好面對到自己生命裏邊緊要嘅人離世呢？其實都係好難。咁2023年嗰陣時咧，咁我媽媽走咗啦。就算而家講起咧，仲會好傷心。咁我好想同大家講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對死亡嘅覺得嗰種不祥、不安、不捨。其實係好合理、好正常嘅事，而我哋要做嘅呢，就係唔好去驚自己嘅驚，抗拒自己嘅擔心。你個心越係寬容，越係包容咧，越係接納呢件事。好似今日咁，我哋好開心，即係有笑有淚咁去談論呢件事。我哋越係可以坦誠咁面對呢，咁件事對我哋影響就越係冇咁大。我哋越可以去編排，甚至乎去幫其他嘅人添。咁因為我另外一個身份就臨床心理學家啦。咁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見嘅個案。儘管係過咗幾多年呢，呢位朋友加強同埋化名啦，仍然都喺我心裏邊耐唔耐會諗起佢嘅。加強係個點嘅人呢？我一見到佢嗰陣時咧，覺得哇！呢個男仔同我差唔多大，對唔住，同我差唔多大，我都仲係話男仔。呢個男仔同我差唔多大，見到佢，喂，年輕有為啊，好顧家啊。窮嘅環境裏邊捱出嚟，做到副校長，咁然之後就老婆又係教書啦，有兩個女啦。咁佢一路咧都係好盡責咁做一個好好嘅老師嘅。咁特別我哋呢啲做老師咧，好有同感，哇正啊咁樣樣。咁但係佢一開始嚟揾我咧，就唔係因為佢呢個病嘅問題，因為其他嘢，而突然間喺治療嘅中間，佢有一日咧發現咗自己有個好嚴重嘅癌症啊！即係我唔係醫生啦，但係我見過好多唔同嘅癌症咧。你越係一啲奇形怪狀啊，生出嚟就有嘅就越難醫嘅。咁佢就係一啲原本生出嚟已經有個細細個一啲叫做良性嘅瘤，突然間發大得好緊要。咁因為佢有好多學生嗰啲係醫生嚟，所以佢知道呢個病咧一開始咧已經知道係咁啦，可能得翻幾個月嘅時間。咁佢同其他人好唔同，我唔知啊，即係大家你得翻幾個月，你會點啊？開心唔使捱，唔使翻工啊嘛。好，我中意呢個態度啊！好嘢，好嘢，好嘢。去個旅行先啊！我唔知啊，食餐好嘢啊，或者嚟我哋佛學研究中心嘅講座啊，或者去 Poly 探下劉博士啊咁樣。佢第一樣嘢咧，走去銀行嗰度處理啲錢，諗好啲財產點樣處理，諗好點樣幫老婆同兩個女咧
可以相對穩定咁生活，然後翻去先同佢哋嘅屋企人講呢件事。咁當然啦，佢屋企人都係非常之傷心啦。但係我喺見咁多人、咁多面對生死嘅人嚟講，好少可以咁冷靜同埋咁有對屋企人嗰種愛啊去處理啊。所以我想講下少少佢嘅故事嚟穿插今日呢個演講。嗱，講我哋佛教嚟講生命嘅本質啦，其實好得意嘅。我哋人呢，喺呢個世界裏邊，喺佛教佛學嘅角度，本身就一定有痛苦噶啦。咪大家覺得有冇人覺得人生係痛苦？咪拍拍手啊！都過得唔容易喎，大家係嘛？都係下喎，冇錯，人生係痛苦嘅。而好多時呢，我哋係唔知點解自己會痛苦，我哋好抗拒個痛苦，我哋覺得唔應該痛苦。咁好多時我哋總立個苦因就係點解我哋咁痛苦呢？就係因為有我啦，我執，我覺得啲嘢應該係咁噶嘛，我啲嘢應該可以控制到噶嘛。我老細係唔應該唔加我人工嘅，我老細應該升我職啊，我老婆應該對我啲，唔係我老婆對我好好，我老公應該對我好啲啊，又或者個仔應該聽話啲啊，一堆咁嘅嘢，因為我為中心點，我對呢個世界同自己好多執着啊，所以我哋咪痛苦咯。你知道有我會點啊？大家知唔知有我會點啊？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啊嘛，就成個世界你都 create 咗，變咗淨係一個角度睇呢個世界，咁咪痛苦咯。咁我哋本質係點呢？我哋心裏邊係執着一樣嘢，我哋覺得有我，但係呢個世界嘅本質，佛教嘅角度係 anatta 無我嘅，我只係一個現象嚟嘅，我係大自然嘅一部分，而我所有嘅所謂我哋五蘊啊、色受想行識，都只係生命同大自然同春夏秋冬同樹搖葉落係一樣，但我哋唔接受，我哋唔覺。咁我哋所以修行嘅方法或者佛教喺佛法輔導嘅方法係點呢？其中一樣嘢，好多佛教徒都聽過心經啊，或者睇過心經，好熟讀心經啦。照見五蘊皆空，我哋通過自己嘅修行去睇清楚呢個現實嘅法則呢，咁我哋就冇咁痛苦啦。咁講到已經好複雜啦，係咪啊？冇話劉博士講得咁簡單易明啦。咁我講個簡單啲嘅角度俾大家聽啦。我哋因為覺得有我，所以呢，我哋有我捉實呢種感覺係我哋有個意識有身體，身體死咗之後呢，就捉第二個身體，不停咁輪迴，咁基本上就係咁啦。不停跑，不停跑，不停跑。我哋硬係覺得跑下跑下呢係會到終點嘅，係咪？你覺得會唔會到終點啊？層樓嘅終點公園都未見到啦，係咪？咁人生邊有終點呢？咁所以呢，我哋其實每一日呢，無論係生死，又或者每一日我哋同好多人嘅關係，我哋心裏邊啊都有個無敵風火輪喺度輪迴啊！大家有冇叫無敵風火輪啊？破壞之王無敵風火輪不停 loop 不停 loop 不停 loop 咁好痛苦嘅。咁人生咁痛苦，點解會咁痛苦呢？點解佛陀咁勁？點解我哋佛教徒其中一個智慧就係佛陀喺得道涅槃脫苦嘅時候呢，就講咗幾句嘢，我翻譯俾大家聽啊！哦，你呢個起樓嘅人，我終於見到你啦！以後我都唔使住啦，即係幾好，唔使供樓係咪先？而家你成屋都冧晒㗎啦，我個心呢已經完全清淨，因為我發覺咗啊，我一次又一次嘅輪迴。一次又一次翻入唔同嘅身體，就好似一次又一次入一間新嘅屋咁。原來都喺我心裏邊有一團火，叫做貪下，叫做渴愛。我好想繼續生存，我覺得呢個係我，所以不停輪轉。而呢個世界冇一個創造者啊，或者咩嘅，只係有好多唔同嘅法則，有好多唔同嘅現實。我入咗去之後，我覺得呢個係我明白到啊。原來簡單啲嚟講，就好似架車踩油咁嘅，一路揼。我如果放鬆個油門呢，慢慢啲能量冇晒，我就唔使再輪迴，唔使再驚供樓啦。冇錯啦，講重點之前呢，一定有背景音樂嘅。點樣做到呢一樣呢？點樣做到呢一樣呢？生死又有乜意思呢？每一次我哋去諗生死或者經歷自己嘅生死，我哋都係俾個機會，俾個場所自己去修行。可唔可以識得去睇清楚，放得低？咁我哋放低啲咩呢？譬如話，我哋放低我哋嘅仇人啦，好似阿大師兄。對唔住啊，我個年代係睇周星馳嘅。你哋好多後生啊，你哋知邊個周星馳係嘛？都哎呀，嗰個同學唔知。你爺爺有冇同你講過啊？係啦，仇人斷水流大師兄，我哋要放低。哎呀，愛人。鐘麗緹咁樣，我哋都要放低。
我哋不停清楚觀察、修行內心嘅平靜，識得放得低之後呢，咁個風火輪呢就會冧咗噶啦。佛陀就係咁嘅意思啦。大家咁樣明啲係嘛？好，咁就好啦。咁我哋再講深少少咯。多謝，唔好意思啊。生命本來呢，人生本來呢，就好似你睇到呢張紙咁，空白一片嘅，唔知幾時，唔知點樣，我哋因為自己嘅無明啊、愚痴，有啲嘢彎咗啊，有啲嘢諗錯咗，而我哋好相信嗰啲錯嘅係啱嘅，所以我哋就建構咗好多好多嘅故事。就好似佛教華嚴經咁講，心如工畫師，能畫諸世間，五蘊識重生，無法而不造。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喺所有一啲本來係 neutral 嘅現象裏邊，我哋不停喺度畫畫咁。我覺得啲事應該係咁，我覺得我應該係咁，我覺得呢個世界應該係點，然後不停執住佢嚟證明自己嘅存在，嚟抗拒心裏邊覺得唔存在嘅恐懼，所以我哋不停咁痛苦。其實存在係咪真係咁緊要呢？生死係咪要睇得咁緊呢？好啦，咁啊，跟住所以就要講下死亡係咩啦。大家有死過嘅朋友知唔知死亡係咩啊？係啊，即係知啲唔知啲啦，係。啊，死亡嚟講咧，簡單啲嚟講，醫學上咧就係腦幹死亡啦，係咪先？心臟唔跳啦，咁啊死咗啦。但佛教角度唔同喎，佛教就話死亡嚟講咧，我哋係分福同埋壽嘅，唔係講福壽高啊。福同壽係兩樣嘢。一個人生出嚟咧，你就一定嘅程度嘅壽命同埋你嘅福報。咁一係咧，你就福報用晒啦。哎呀，我好揮霍嘅，我日日翻工放工我都搭 Uber 咁，係咪好揮霍？即之類啦嚇。又或者我成日搭私人飛機嘅咁樣，即係可能你好多錢唔緊要啦。又或者你本來生出嚟嘅壽命冇晒，又或者兩者同時發生咧，咁就冇啦。呢個肉身就死咗噶啦。咁但係呢啲就正常情況底下啫喎。有樣嘢叫非時死嘅喎。嗱，大家睇下有冇中啊？即係咧，你飲食不宜啊，成日喺度係咁懟麻辣火鍋啊，唔啱自己食嗰啲又唔食啊，即係趁住飽嚟食嘢啊，餓又唔食嘢啊，做埋啲嘢先啊，成日中意食生嘢嘅咁之類啦嚇，又唔睇醫生啊，又損人利己啊，咩都好啦。咁基本上即係佛陀講緊一樣嘢就係話，你除咗生出嚟本身嘅福報同壽元斷定你嘅壽命，你人生裏邊全部嘅選擇，包括你一言一行、一飲一食，平時點樣生活呢，仍然都可以斷定你嘅壽命嘅。嗱，所以大家咁講啊，唔好咁衰啊！即係譬如你唔好你喺度臨終輔導啊，有個人生 cancer 啊，咁話，哎呀，我梗係做咗好多壞事啦，咁樣咁啦，係啦，惡報啊，下世好啲咁。你唔係咁諗嘅，你點知人哋有冇中輻射啊？一日食7包煙咁啫？咁可能好多原因我哋會死噶嘛，我哋係有陣時唔知，有陣時知道都係咁做噶嘛。咁但係呢啲都唔係最緊要啦。最緊要，我哋知唔知五福臨門係咩啊？五福臨門唔係一間餐廳，係我哋中國人傳統嘅智慧去祝福人哋。其中一樣就係死得好，善終。後尾唔老禮，我哋又冇講啦。其實好緊要嘅死得好。咁點為之死得好呢？就譬如話，當我哋死嘅時候，接受知道我要死啦。我哋身心冇太多嘅病痛，個心唔貪戀，個意唔顛倒，好似禪定咁，以一個好平衡、好平穩嘅心態去接受呢個過程。咁呢樣呢，就係最緊要叫死得好啦。而死得好呢，有好多好處嘅喎。你首先個過程裏邊你冇咁辛苦啦，你家人冇咁辛苦啦。如果你信輪迴嘅，可能去個好啲嘅地方，又或者哇了脫生死。好多人呢，可能喺臨死嗰一刻先領悟到生命嘅真態，可以真係放得開，唔使輪迴都有嘅喎。所以死得好係好緊要㗎，唔好睇小呢個過程。嗱，咁點解我哋咁驚死先？我自己嘅答案就係因為我哋好深信自己存在㗎。各位朋友，你喺咪樹啊？喺度係嘛？每日照鏡呢個係我係嘛？我哋一陣間影幅 selfie send 翻屋企，你第一個睇邊個樣啊？你係啦，你唔係睇我同阿 Doctor Lau 啊嘛？你睇自己啊嘛？係咪先？我哋咁辛苦講咁多嘢，就係你睇自己㗎嘛都，即係話我哋每個人都覺得自己先係呢個世界嘅中心。我存在，我緊要，係咪先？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全部嘢都係因為有我嘅存在嘅。咁就因為咁咯，我哋覺得我係會消磨，係會唔存在，我哋驚。
我哋搞好多嘢覺得自己存在。嗱就好似咁啦，我耐唔耐問啲朋友去反思一樣嘢嘅。嗱，大家見到張木台啊嚇，木台喺邊度嚟啊？係木嗰度嚟咯嚇，木喺邊度嚟啊？樹嗰度嚟咯，係咪？樹變咗木，變咗張台，我而家攞去燒，燒到幾時你會覺得呢張已經唔係台啊？變咗灰，變咗灰有咩特別呢？擺唔到嘢喺上邊咯，擺唔到你上台咯，阿 George 係咪 ？OK，你可以咁講。嗱，我唔係一個即係 social scientist 啦，我哋啲社會科學家啦，成日俾啲好勁嘅 scientist，我哋唔真係科學家啦，但係其實我哋都係科學家啦。咁我理解科學嘅角度呢，物質係唔會突然間多咗同少咗嘅，即係話你同等份量喺棵樹度抽出嚟，變咗木，變咗張台，再燒，再揼翻落去啲泥土嗰度，再變翻樹。其實啲嘢係冇加過冇減過嘅，不增不減㗎。咁點解突然間我喺度呢樣又叫做張台，然後變咗灰又唔係台呢？都係嗰啲嘢嚟嘅啫喎，係咪？咁我有冇諗過點解？好似我即係我媽咪啦，呢位係啊。咁點解當我哋至親嘅人或者我哋自己，我哋死啦，我哋冇咗個身體，我哋轉化。我哋知道只係不停咁轉化，不停咁變換，而唔係有啲嘢冇咗或者多咗嘅。但係我哋咁傷心呢？人嘅生命會唔會其實就好似樹搖葉落咁，只係一種可以好平靜嘅現象呢？呢個就係我哋去反思、去感受、去觀察而得，令到我哋接受生死嘅方法。咁啊，我講得唔係咁好啦。喺呢個媽媽走好痛苦嘅過程，我一見到加強一啲覺得咁欣賞嘅人走啲咁痛苦嘅過程裏邊呢，有人就 send 過一個好正嘅一啲故事俾我，就係一行禪師寫嘅。佢就話有時候可能我哋望向天見到雲，一啲雲我哋好中意，但係當嗰塊雲走咗啦，唔係代表個雲已經死亡，雲會變成雨、變成雪、變成冰，以其他嘅方式存在，而我哋可以用新嘅形式嚟認識呢啲雲。如果你好中意一朵好靚嘅雲嘅話，就算唔喺度，你都唔使傷心，因為佢已經轉化咗，好似變成雨咁。啊 ，darling， darling 呢個字都幾廿年冇講。你唔認得我啦，我仲喺你身邊繼續愛住你，就好似一顆雲咁，永遠唔會死，會變成身邊所有嘅嘢。冇嘢可以從唔存在變成存在。我哋愛嘅人都係，佢冇死去，佢只係用更多唔同嘅方式存在。而我哋細心觀察嘅話，佢都喺我哋身邊。所以呢，我哋唔好去怕我哋嘅恐懼。我哋佛教徒或者我哋佛教嘅修行，我哋成日講脫苦。我哋太怕個苦，太抗拒個苦，我哋就唔明白到冇苦係點樣脫到苦呢？我哋冇生死，唔明白生死，我哋點了脫生死呢？生死係一種我哋修行嘅道場，我哋明白咗點解會苦，然之後可以慢慢解脫自在，一切都係一個修行嘅過程。好啦，咁啊講最後嘅重點啦，俾15分鐘我哋究竟可以為臨終嘅人去做啲咩呢？大家有冇興趣呢樣嘢啊？有興趣係嘛？冇我坐低同阿羅博士吹水嘅咯喎 ，OK 係嘛？好，咁我哋就講重點啦。究竟做咩呢？阿羅博士講咗個重點啦。我哋去聆聽，去陪伴，我哋集中。我哋集中嗰陣時呢，就唔係集中我哋自己覺得佢應該點。哇！你而家快啲信教啦！我快啲令你開悟，你收到阿羅漢果咧，死咗就唔使驚啦。唔好搞啲咁嘅嘢，唔好搞到咁複雜，好好坐喺佢隔離陪伴佢。好似劉博士咁講，掂佢啊，安撫佢係好緊要嘅。又或者陪佢一齊呼吸，跟佢嘅步驟呼吸啊，播啲佢中意嘅歌同佢一齊聽，全部都可以。嗱，話說咧，我媽咪過身嗰陣時咧，臨尾嗰幾日可能大家都有經驗㗎啦。咁你一路陪住個先人，想陪到最後嗰一刻㗎嘛？咁陪住個親人啦，唔係先人嗰時。咁咧，我老豆同我咧就輪更制啦。咁我老豆啊瞓一陣，我睇，然後我睇啊瞓一陣啦。咁啊，我表哥就嚟咗啦。話說我表哥咧就加拿大翻嚟，啱啱趕翻嚟，可能有時差啦。加埋咧，我阿媽對佢好好，佢又好傷心，咁佢又好唔開心咧。咁然之後咧，我話表哥你睇一睇先，我就去食個飯盒，我轉身食個飯盒啫。咁然之後咧，阿表哥咧就喺度掹住我阿媽隻手，係咁望住隻手。哎呀，我知啊，姑媽好慘，我明㗎啦，我明啊，好慘好慘。哎呀，好陰公好陰公。佢一路冇又望過我阿媽個樣嘅。咁我正背住食飯粒嗰陣時，我突然間聽到我阿媽有啲好怪聲發出嚟喎，咁樣樣。
咁我就覺得啲唔妥啦。一路媽咪即係雖然就嚟死啫，都冇啲咁嘅聲噶嘛。我一望，表哥媽咪唔係辛苦啊，佢甩咗貓鬚啊！咁啊即刻幫佢戴翻貓鬚先冇事。呢個故事係話俾大家知乜嘢呢？我哋唔喺自己嘅角度裏邊陪伴人，可能我哋好傷心，但係我哋盡量去感受嗰個人，觀察嗰個人，聆聽嗰個人，了解嗰個人嘅痛苦，咁樣陪住佢，咁先更加好嘅。對唔住啊，表哥，唔知有冇聽緊我講咗？唔好意思啊，表哥，佢都唔知我表哥邊個，冇事嘅。嗱，第二樣嘢啦，假設你係可以同個人傾偈嘅，回憶下美好嘅時光，係咪？即係正所謂咩呢？來忘掉錯對，來懷念過去，呢個係好緊要嘅。咁你唔係淨係聽咧，當然你可以問問題，可以對佢嘅故事真係有少少感動啊，想聽多啲，分享多啲嘅，了解多啲。特別係聽咩呢？聽下嗰人嘅威水史。嗱，好多研究做過㗎。你喺嗰個階段裏邊幫佢整理嘅人生，你揾下佢覺得有咩覺得最開心、最自豪嘅。但係好多時人就係咁啊，成日覺得，唉，我做得唔夠啊，唔中意呢樣嗰樣啊，或者嗰樣唔好，或者好多時我哋有陣時雖然係好囂屎啊，又難又乜啦，第一讚自己嗰陣時，或者人哋讚自己話，讚完之後話，唉，其實都唔係咁好啫，就不停即刻否定翻自己咧，就唔好咁。我哋試下聽下每個人嘅生命裏邊咧，你都係自己嘅傳奇嚟嘅，你都一定做過啲好了不起嘅事噶嘛。嗱，老老實實啦，呢度幾百人，有冇人苦心自問啊嚇？覺得自己人生最少做咗一樣，你覺得令自己都有啲驕傲，覺得幾好嘅事先？啊，你好啦，好啦，好啦，多謝啊，多謝啊，多謝，俾啲掌聲自己啊！嗱，冇嘅話，我唔該你唔好對自己咁 harsh 啊！你同身邊啲人傾下偈，去了解下人嘅心咧，永遠都只係習慣。嗱，記住呢一句，我哋嘅心係習慣嚟嘅。你習慣去知道自己好嘅嘢，如實咁樣欣賞自己，你到咗嗰刻咪係咁咯。其實我哋所有講呢啲臨終輔導有樣嘢好緊要嘅，有冇人想知道自己點死先？有冇人想知道點死？有冇啊？有幾個係嘛？哇！多謝你啊，多謝你啊！好，死得靚唔靚？好，好嘢！多謝你咁老實。我都好想好似張國榮啊哥哥死得咁靚嘅真係。嗱，好簡單，記住呢一句袋落袋，點樣生就點樣死。你人生選擇點過，你由呢一刻開始點樣諗自己，點樣諗呢個世界，有冇對自己好，對其他人好，有冇揾啲嘢你覺得有意義嘅去努力，有冇可以安心自在咁生活，全部都斷定咗你人生叫做最後嗰一刻點樣死。所以如果你想死得靚呢，唔係話而家即刻查實 SK2，我哋要從個心去靚出嚟，係咪？我哋從個心去靚出嚟。你知唔知張國榮個人好好心地嘅，好好嘅人嚟嘅。嗱，有料到啊，你知有料到啊，係咪？死咗之後都有料到啊，咁你就知咩事係咪？所以啊，唔使驚噶，仲喺樹噶，好冇？嗱，咁我講正經啲啊。正經嘢，等一陣啊，哥哥，正經啲。嗱，我哋除咗提醒一個人做過嘅好事之外呢，喺佛教徒嘅角度提醒翻佢嘅善念啊，特別係佢嘅修行都好緊要。話佢有冇做過一啲嘢呢？係令到自己覺得自己都係個好人啊，做咗啲好事啊，對社會有啲貢。咁可能大家都聽過，我師父顯空法師有分享過啦。咁佢有一次咧就做臨終輔導，同個阿婆喺度傾偈。嗰個婆咧嗰陣時都好老，咁佢咧諗唔到啊，諗唔到人生做過啲咩好事啊，開心嘅事。咁咧就好啦，就係個阿婆原來以前日本仔打到嚟嗰陣時咧，因為佢識少日文啊，佢幫咗一個無辜嘅人軍官去解釋，令到佢咧可以唔使死，佢救過人一命。記住呢種喜悅，感受呢種喜悅咧 ，OK 啊，好，唔該晒你。哦，冇問題，好啊，係喎。輪迴咪就係咁嘅事咯，生死咪就係咁咯。一支冇電咯，咁點啊？換個支咪繼續嚟過咯，係咪？到你講完啦，舒服自在啦，咁咪唔使再換咯，大家 happy 啦，好嘅。
唔使咁緊張嘅，換支咪嘅啫，其實都係。好啦，咁啊講啲再專業少少啦。咁其中一樣我哋有陣時佛法輔導會做，就係我哋會嘗試幫個人個心去穩定，去安住在一啲我哋叫做所願境啦，或者你想去專注嘅地方。咁其實係唔容易嘅，因為大部分人咧，你到死嗰陣時咧，你嘅身體係開始會唔舒服噶嘛，好多痛噶嘛。咁如果嗰個人狀態仲 OK 嘅，特別佢平時有修行嘅，安住翻佢嘅呼吸，感受呼吸有用啦。如果唔得嘅，其中一樣就係當然我哋會教下念佛啊、念經啊、睇經啦，又或者都唔得喺心裏邊念啊，甚至乎如果現代醫學嘅啲方法可以減低個痛苦，甚至乎做少少手術嗰啲都有可能嘅。但係基本上個道理都一樣，我哋可以做嘅就將嗰個人散亂嘅心咧，嘗試可以翻嚟安住。而我哋佛學研究中心咧最耍家咧，其中一樣咧就係做念佛嘅呢啲研究啦。我哋發覺到，如果一個人念佛咧，佢可以喺好驚惶嘅情緒好快可以平靜翻落嚟嘅。大家都聽過啦，我哋講咗幾廿年啦。一個人念聖誕老人同念南無阿彌陀佛，念南無阿彌陀佛咧係可以幫佢嘅心穩定好多。咁當然啦，好似阿劉博士講咗個重點，你唔好求其咁幫嗰個人念或者教嗰個人念，佢不嬲念開阿彌陀佛嘅。你突然間教佢念觀世音菩薩啊，又唔知咩啊咁，而家佢死咗之後，佢就話你邊個嚟㗎？咁唔係嘅喎，係咪先？宗教都係一樣，其他宗教都係嘅。我都有做過其他宗教嘅一啲 client 咧。最緊要嗰樣，我自己講咋嚇？最緊要嗰樣唔係即係話佢死咗一定要去邊，而係佢嗰一刻可以穩定到佢嘅心神。佢中意係天主、主耶穌基督、阿拉真主又好，南無觀世音菩薩又好，阿彌陀佛都好。最緊要佢嘅心可以覺得溫暖同安定，咁就夠噶啦，唔使太執着於佢之後去邊嘅，因為我哋唔知噶嘛。好啦，跟住啦，呢個就比較難啦，談論死亡啦，夠唔夠僵啊？大家有冇人驚唔驚啊？驚唔驚講生死啊？嗱，當然呢樣嘢咧，就好似阿劉博士咁講，你唔可以話喺最尾嗰陣時突然間嚇親佢談論生死，話你死咗之後點啊？咁通常都領嘢嘅，而係幾時都可以開始。好似阿劉博士咁講，揾間 Death Cafe 我都好同意嘅，因為嗰餐飯啱啱識阿劉博士咧，無論我講咩都，第三句咧劉博士都開始講翻生死，好似回力鏢咁，不停喺度回力鏢咁嘅。咁我相信呢間 Death Cafe 係應該都幾好，幾有得做嘅。但我係欣賞嘅喎，因為我成日覺得係你好多時咧，你越驚嗰樣嘢，你越唔講啊點啊，咪越驚咯。逃避係只會令到我哋恐懼更大。如果你大家都用一種比較欣然嘅態度，可以接納到呢種悲傷去講嘅話，其實容易好多。咁當然啦，有時候我哋佛教用嘅一啲用語，可能就話好似支咪冇電換咗，件衫爛咗換個件，又或者好似你嗰啲樹葉跌咗落地下，好似枯黃咗，但係變咗新嘅一啲滋養，去滋養其他人或者新嘅生命。呢類咁樣都係我哋一啲佛教嘅觀念啦。但係更加難嘅，通常就係我哋通常都有啲心結嘅。有冇人明？如果咁樣問好直接啦，大家有冇朋友有心結㗎？拍拍手俾我聽下好嘛？哇！咦？你哋可能可以試下我哋啲佛法輔導服務喎。心結難解啊！咁我覺得心結有3種解法啦：理解、諒解同埋和解啦。理解係好多時我哋要理解，裏邊包含接納，就係我哋好多嘢咧盡晒力，而我哋身邊好多人可能都已經盡晒力，而世事係不如人意，我哋得唔到自己想要嘅嘢。我哋諗到呢度，理解到好多唔同嘅角度，理解到好多人可能傷害過我哋，或者我哋傷害過，其實大家都唔想嘅。我哋去諒解，去原諒，而最後嘅和解咧，就對自己對身邊所有嘅嘢多一啲善意，算啦，唔緊要啦。好多嘢已經發生咗，到咗呢一刻，最緊要就係可唔可以有個溫暖啲、柔軟啲、善良嘅心，同大家喺埋一齊，去珍惜所有嘅時間。所有過咗去嘅嘢就過咗去啦。有冇聽過舊屎啲嘢啊？舊屎咪沖我落屎坑咯，係咪？就係咁㗎咋。放得低嘅話，幾時都可以俾自己新嘅機會去放低。有陣時佛教就係可以咁簡單，問題係可唔可以願意俾自己願意甘心咁舒舒服服去放低。好啦，到最後大家都聽過啦，5道人心啦，道謝、道愛、道諒、道別同道歉啦。
咁呢個喺好多我哋臨終關懷啊，甚至乎唔同國家大陸啊、台灣啊、我哋啊都好興用呢5個方向，同一啲臨終嘅病人去傾，究竟人生最後嘅階段呢，有冇啲嘢你仲可以去做？有冇啲嘢仲可以去抒發啊？去表達個情感啊咁。而阿劉博士講得好啱，我都成日聽到一樣嘢就係，通常呢喺臨終嘅時候呢，我哋最放唔低都係屋企人。即係你見啲人可能係生命裏邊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啊，做咗好多嘢啊，或者好似我哋咁出好多書啊，咁搞好多嘢啊，又名成利就，又或者又輸晒啲錢咩都好咧，最後講嚟講去都係我想見翻我個親人啊，我個家姐啊，我阿爸阿媽啊咁，就算幾廿年嗌交都係。所以變到我哋而家最緊要嗰一部分就係，如果而家仲可唔可以多啲機會珍惜眼前人，令到我哋嗰一刻少啲遺憾啦。好啦。咁啊，講翻家強嘅故事啦，佢係好感動嘅。其中一樣就係佢同好多 client 唔同，我真係淨係陪住佢去聽佢嘅故事，去睇佢同身邊嘅人相處咧。我發覺係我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佢一開始好難接受自己嘅病，一個好健康、唔煙唔酒、成日做好事、對人好好、對自己都幾嚴格、幾高要求嘅人，但係突然間患咗一個冇人可以預測嘅病。當知道嗰陣時已經得返幾個月命咧，佢覺得一開始好難接受，但係佢好快俾自己接受啊！佢就攞咗屋企最珍藏嘅陳年普洱出嚟，就約咗3批人，自己嘅最親嘅親人啦，自己嘅好朋友啦，同埋同事，分3批飲晒佢一齊去道別。然後佢話：唉，我一世人每一個角色、每一件事情都盡心盡力，人生就好似打麻雀咁，我揀唔到攞咩牌。一揭起，哇！即係加句粗口咯，可以2、4、7萬3、6、9同爛到不得了。但係我冇選擇放棄，最後食到3番，我已經覺得係超水準嘅表現。人生就係想要呢種泰然、呢種接納、呢種放開啊嘛。佢唔係用嗰種時間去諗下死啦，我2個女盡世我仲可以升校長，唔係諗嗰啲，而係回顧翻會唔會其實我都已經覺得 OK 可以接受呢？人生就係咁一回事啦，緣起嘅時候珍惜，緣滅嘅時候泰然。人與人之間可以強求嘅唔多，可以珍惜嘅都唔少。珍惜當下，活好當下，哪怕長短。呢個就係家強同我講，佢願意分享呢個故事俾我之後見到嘅人聽，希望大家都學習下呢個態度。好啦，咁最後一個總結呢，我覺得係人生可以係一場說走就走嘅旅行嘅。首先問下大家啦。大家去旅行係開唔開心㗎？開心拍下手啊！OK， 我明啊，我成日都講㗎啦，香港人嘅快樂唔喺呢度啊嘛，喺北海道啊嘛。點解我哋去旅行係開心過喺香港先？即係唔好同我講啲政治環境嘅原因啦，你去到個心情就已經唔同晒㗎啦。有冇諗過啊？因為你去旅行係可以唔使負責㗎嘛。啲嘢唔係我噶嘛，你冇咁執着噶嘛。哇！我啱啱越南翻嚟啦，做個新書發佈會啦。喂，啲車突然間喺我身邊咁過啊，係永遠啲人唔理紅綠燈啊，白咁啊。我覺得幾得意啊，係臭啲冇乜所謂啊。點解啊？因為唔係我屋企咯。你試係我屋企係咪會咁？點解我哋香港人喺香港通常唔係好有禮貌，但係我哋出咗國之後好有禮貌呢？有冇試過喺日本嘅時候，你唔小心俾個香港人撞親咗？哎呀，sorry 媽聲，唔好意思啊 ，sorry 咁啊！喺香港撞親之後個咩啊？點解啊？因為我哋尊重人哋文化咯，唔係我哋自己嘅嘢啊嘛，我哋去到入鄉隨俗咯。人生係一場說走就走嘅旅行，因為我哋真係唔知幾時突然間走咗噶嘛。而我哋嘅人生除咗出去旅行之外，我哋可以運用翻呢個態度。喺自己嘅人生喺邊度都好，其實只係一種遊歷嚟嘅，瀟灑走一回。我哋可以以旅行嘅心態去活好每一日嘅人生㗎，可以試下啲新嘅唔同嘅嘢啊，識下唔同嘅人啊，珍惜下你每次嘅美食啊，珍惜下身邊所有傾偈嘅朋友㗎嘛。其實如果你可以當人生只係一個旅行，去完呢度完咗啦，走嗰陣時唔捨得啲地方啊，新識嘅朋友，但係嗰種淡淡嘅傷感，明白到咪下次再飛過咯，係咪先？下次又再飛，下次再飛，飛到有一次啦，覺得我真係明白，原來唔使再飛啦，咁就解脫。其實人生就係咁簡單㗎啦。嗱，但係咧，如果你去旅行咧，覺得悶嘅話咧，
我哋都有辦法㗎喎。嗱，今年咧小弟咧就出咗兩本書，就係咧同劉博士啲書都好緊要啦，就係我哋出咗呢本咧《覺五行》咧佛法輔導手冊，同埋如果去旅行啲床瞓唔慣，大家有冇失眠嘅問題？有冇人失眠嘅問題啊？哦，有啲係咪啊？嗱，你瞓唔着，你睇呢本書咧，只有兩件好事會發生啊！一係你學多佛法或者佛法輔導嘅義理，一係你瞓着咗，所以係好推薦㗎嚇。好啦，講笑啫。嗱，最後啦，可唔可以同我一齊陪下我，一齊呼吸下3下？知唔知道啱啱呢個過程，我哋可以呼吸呢，都係一件好珍貴、好珍貴嘅禮物。希望大家珍惜呢份禮物，多啲喺自己嘅人生同唔同嘅地方，多啲去旅行、去遊歷，對生死驚，但係唔好驚自己驚，坦然自在咁面對，活好每一刻，活好每一日。多謝大家。聽完大家係咪冇咁慌張西望啦？即係啲硬件嘢咧，Joseph 就係呢個流程係點，軟件嘢就George 幫大家袋住啦。但係我哋今日咧係有啲東張西望 feel 嘅，有啲植入式嘅嘢啦，包括咗兩位嘅大作啦。係咩話？George 嗰本係《覺五行佛法輔導手冊》書展都會有嘅。而家 Joseph 嘅嗰本係生前死後解開身後事的迷思太長。另外我哋咧植入咗嘅一樣嘢咧，係喺我哋嘅 poster 嗰度咧，係提到一套戲嘅名嘅，相信大家都會估到啦，就係破地獄。有冇人係我要話 George 你知？有冇人睇過嘅？拍下手啊！都幾多人睇過喎。其中一個重點，我哋今日會分享咧，就係請阿 Joseph 講先啦。破地獄呢套戲咧，係令到香港呢個社會對於討論生死咧，直情成個風向轉晒。入邊係教咗我哋香港人啲乜嘢呢？其實如果你問我討論呢個生死呢，其實點解啲人咁有興趣呢？首先香港以一個殯儀做主題，以一個實景拍攝喺殮房喺大酒店嗰度係應該係第一次嘅。咁好多人因為呢個叫做破地獄啦，咁就開始就問自己身後事係點樣嘅。咁亦好多學校開始咧就問中學喎，就問我哋會唔會搞嗰啲叫深度遊啊、遊墳場啊，同埋而家東華義莊變成一個唔係覺得恐怖，係應該值得打卡嘅地方就咁樣咯。真係喎，即係啊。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嘅話，就我會覺得就係個情況就係喺個破地獄之後，令到嗰個人明白一個死亡嘅意義。嗰個點樣解開一啲迷思同埋一啲聯繫性咁樣咯，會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破地獄嗰陣時講話黃子華同埋佢太太，即係飾演佢太太啦，就話我哋唔好介意自己去咗邊一個終點站，最重要係點樣能夠係享受一個過程就咁樣會係，因為其實好坦白講，即係話如果係同太太相處，其實都係一個緣分嚟嘅，即係茫茫700人，點解你要揀中阿太太呢？其實都會係一個應有嘅緣分咁樣，會珍惜我係一個重要咁樣。如果講破地獄呢，我最記得就係嗰架 Maserati 啦，就好想睇下喺現實生活中紙紮鋪係咪有啦。如果 George 你呢，成套戲你最記得嘅，帶俾你最深刻嘅感受又係啲乜嘢呢？我最深刻嘅感受呢，係許冠文嗰封敲到文封信啊。寫俾個女啊，即係我哋做呢行呢，無論係教書又好，或者做心理輔導又好呢，好多人其實活喺自己過去，用咗成世人，好懷疑啊，好驚啊，好想得到爸爸或者媽媽，即係你好彩啦，爸爸或者媽媽啦，唔好彩係爸爸同埋媽媽嘅認可接納，即係大家都心裏面問緊，其實我係咪夠好啊？你可唔可以愛我？可唔可以接納我呢一句咯？而大部分嘅爸爸媽媽就唔可以好似 Hello 文咁，可以真係表達到嗰種愛。可能我哋自己爸爸媽媽都冇
接受過，即係未試過有人咁樣愛佢哋啦。有啲爸爸媽媽可能根本就即係自己心裏邊有啲原因話我真係唔可以咁，你真係覺得唔夠好都有可能。但係我哋仲要過噶嘛，我哋得唔得到呢啲認可，呢啲都要過噶嘛。咁但係如果我哋自己做翻哈羅文嘅角色，可唔可以對身邊嘅人都多啲包容、理解同認可呢？咁呢個對我嚟講好大嘅反思。平時咧返學咧，即係我喺度讀佛法輔導啦，老師包括 George 或者阿空師咧都會話萬般帶不走咁。但係今日咧嚟到呢個 talk 嘅各位朋友咧，我哋俾啲嘢你拎走嘅。如果想喺兩位嘅寫過好多書啦嘅著作入邊，即係今晚揀一頁俾大家袋住，臨急臨忙啦，可能係聽日或者某一日，自己或者身邊嘅人可能要面對死亡呢一個話題呢一件事啦，好想揾啲依靠嘅時候，正如你都話啦，唔睇書嘅人會突然間去揾書揾啲嘢揸拿，喺你哋嘅著作入邊揾一兩頁係大家緊急嘅時候，呢個需要嘅時候揸住嘅，可以係啲乜嘢咧？我會覺得係遺物轉化。好多時啲人唔知道咩叫遺物轉化呢？其實我哋遺物轉化就係會將一啲嘅之前死者生前嘅，譬如係衫咁樣呢，就會留低嘅。我記得就係、我太太嗰次同我分享就話，佢婆婆佢嫲嫲過身啦，咁姑姐係一直都好掛住阿嫲嫲嘅，佢哋水上人好忌諱啦，咁完全係即係佢驚有啲即係乜嘢會揾翻佢啊嘛，但係佢每個月都會着住佢件衫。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點樣去思念嗰個樣嘢啦，會係。咁而家好多嘅工作坊都會將譬如將死者生前嗰個好中意嘅衫呢，就會轉化成譬如係手袋啦，或者係一啲 tote bag 啦，或者係枕頭嘅。點解呢？就要攬住記住佢個氣味，記住唔好洗，係要攬住佢氣味真嘅，即係可能係一啲頭先Doctor George 咧都會講就係話，我哋好多時就係話做遺物轉化呢，就會係開始就會深呼吸去思念佢啦。咁然之後就會通常做呢樣嘢呢，就會係基本上係要等嗰個嘅死者過身，可能係半年之後啦，佢嘅情緒能夠可以係開始可以平復之後呢，因為遺物轉化你要將佢件衫再剪爛呢，係一啲二次嘅破壞。咁所以如果有啲人呢，係譬如啱啱接受到嗰個死者突然間係已經過身啦，突然間參加嘅工作坊呢，就會一發不可收拾。試過我係觀察到有一個嘅參加者，佢話自己好堅強，個媽媽過身啱啱1個月，結果佢一剪嗰陣時呢，一剪嗰刻未開始爛嗰陣時，佢已經叭叭聲去咗啦，喊咁滯，就係因為佢未平復得到。所以我會今日送俾大家就係遺物轉化，咁就係點樣去思念，去透過好多時啲人就話會係睹物思人啊，即係啲遺物。我可以分享一個好深刻嘅故事，就係話有一個地盤嘅工人過身，佢媽媽就想抌晒丈夫生前嘅衫啊、床褥咁樣，咁佢冇話俾佢個女知，佢就係話爸爸有一啲事，所以就冇咁快翻嚟。咁最後尾咧就係個女知道喺個新聞知道，原來爸爸喺一個地盤咧過身，係安達臣嘅天秤嗰個案件。咁最後尾個女就走出去垃圾房，拖翻個床褥翻嚟。佢話我好掛住爸爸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所以我哋覺得要堅強，就係話點樣能夠係透過遺物去思念，呢個好重要，就咁樣咯，會係。我次次都有個標準答案，今日都係標準答案。其實最緊要嗰一版呢，一定係我個書嘅封面咯，因為係我老婆幫我畫嘅。咁點解呢個咁緊要係？嗱，我黃色嗰本書嘅封面有個好特別嘅含義嘅，佢係佛陀斟茶俾你飲。咁我哋喺佛教傳統裏邊，永遠都唔會發生呢句嘅事，永遠都係你供奉俾佛陀啊嘛。咁點解我哋會破格咁做？就係我覺得係一種關心咯。
一種唔緊要㗎，飲杯茶唞下咁。咁然後呢個感覺嘅故事就係我老婆唔係淨係對我嘅愛，係對人哋痛苦嘅關懷咧，先至咁用心去畫一幅咁樣嘅畫。咁其實我嘅工作有陣時都幾厭惡性嘅，即係我哋係唔係肉體上係厭惡，心靈上係厭惡嘅。成日啲人有咩唔開心啊、黑暗面啊、好驚啊、好受傷啊、好創傷啊、唔知點啊、唔想理咧，就嚟揾我哋呢啲人咯。咁我成日每一次都有諗一樣嘢，就係一個驚嘅人點可以令到佢唔驚？一個好傷心嘅人點樣唔傷心咧？咁我係有一個好老土嘅答案嘅，你知唔知係咩啊？係愛啊！哈利係愛啊！唔係講笑㗎，我哋每一次其實如果我哋好驚嗰陣時，你係感覺唔到愛㗎，你淨係想縮埋嘅。愛、善意、柔軟，就好似你同自己最親嘅人，譬如話媽媽、婆婆、屋企人咁喺埋一齊，你自然可以放鬆，你自然可以俾自己嘅眼淚出嚟，你自然可以抒發到自己嘅情緒㗎嘛。所以我覺得其實個封面以及本書嘅內容有陣時有啲悶嘅，老實講一句。咁但係個封面係真係一種，我覺得可以俾我哋感覺到愛，而我哋提醒自己就係唔好忘記去愛咯。而我哋成日講我執着係痛苦嘅來源，大家知唔知我哋可以衷心無條件去愛另外一個人，係擺脱我哋太執着自己好緊要嘅一步嚟㗎。大家亦都知唔知你每次傷心、每次驚、每次嬲嗰陣時，你唔記得咗去愛啊？你唔記得咗，原來我可以好平靜、好善意、好柔軟咁對自己同其他嘅人。而呢樣，我覺得無論我哋係傷心、我哋係嬲、我哋咩都好，唔好忘記去愛咯。以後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就會俾大家問 George 同埋 Joseph 問題啦。港大嘅同事咧會行埋嚟俾支咪你嘅。把握機會啊！我哋人生在世唔知有幾耐㗎。真係，係啊，説走就走嘛。冇錯。網雖然有直播室，都想多啲觀眾咧。我有一個問題想問下劉博士嘅。好啊。有一個問題困擾咗我好多年，因為我有好多先人過咗身，係每次拎翻嚟嘅骨灰咧，就得一個罌仔。其實我諗一個人60個 kilo， 120磅、140磅，佢燒完啲骨灰係冇可能一個樽仔噶嘛。咁其實你會唔會有啲 insider information 知道其實佢哋係俾翻幾多部分我哋，亦都係唔係喺長生吊去後邊求其不一幾羹俾我哋咁樣？即係呢個問題困擾咗好多年。其實就係咁嘅，好多人都係話。係啊，真係嗰個人真係剩翻好細袋。你唔好覺得好即係會有人偷咗啲骨灰啦，或者唔知畢咗嚟，好似有外國人嘅整芝士意大利粉就唔會咁嘅，又唔會咁樣嘅，因為咧骨灰燒咗之後咧，係特別係老人家咁樣咧，其實佢就會有骨質疏鬆嗰樣嘢咧，其實就會燒到得翻好細袋咋咁樣會係，呢個係好正常嘅咋咁樣咯會係。所以如果你第一次見到，哇點解咁細袋，好似一個豆袋咁細咧，其實係正常。特別係老人家咧，佢係直情係好細袋咯，會係咁樣咯，即係比年青人仲要少一半啊，就咁樣咯，會係咁樣。會唔會譬如當局係即係俾唔晒咁多，咁其他佢哋處理咗，會唔會咁樣㗎？有咁嘅機會係乜嘢咧？當嗰個嘅老人，當嗰個人啦，即係已經係要起身嗰陣時啦。咁佢直情可能係執骨嗰陣時，已經係有啲可能執唔晒嘅。咁即係唔係個執骨師傅咁好啊？即係來回2、3 round 咁樣咧，可能就咁執，可能係大部分，跟住就話禮成咁就完啦。咁就結果就都會影響嗰個骨灰嘅數量就咁樣啦，會係。我哋下一條問題啊，呢邊。係兩位博士你好，係啊頭先都講到咧Dr. George 媽媽過身，咁我媽媽又係過身嗰陣時咧，都係好突然中風嗰啲幾日啦，我就形容佢去咗一場7日嘅旅行，就係早機去冇機返嘅。
咁嗰時亦都有幸喺啲傳媒度都講過呢件事，咁佢哋用咗我呢句説話做 caption 啦。咁但係譬如Covid 呢幾年咧，我都出席咗好多 funeral 喎，我淨係 mark 咗個 list 咧，去咗10幾個 funeral。咁亦都因為咁喊得太犀利咧，以往貪嘅人咧，居然有面部濕疹咁啦。咁跟住咧，我就因為已經過咗60歲啦，咁我60歲之前嗰年咧就開始 plan 我嘅funeral 一個 to do list 喎，即係唔知係 bucket list 定 to do list。咁即係話要撒灰定咩啊？即係嗰啲後着啲嘢啦。咁但係我同啲朋友分享咧，佢哋就話：你做嚟都冇意思喎，因為你有邊個同你執行咧？我話揾我啲屋企人啦，因為我係 single 啦。我揾我屋企人啊嗰啲啦。佢話：佢哋會咩？佢話點解你唔可以大方啲燒咗去倒落海咪算咯？點解你仲要搞咁多嘢？咁所以其實我都即係譬如嗰套戲都睇咗2次啦，係啦。咁其實我都覺得，如果我繼續去諗我 funeral to do list 咧，其實係咪我都係一個仲係處於一個我執嘅狀況啊？因為我自己都係學佛嘅。Thank you，唔該晒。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嗰個朋友關佢咩事啫？我哋自己嘅生命係好私人嘅過程嚟㗎嘛，一切唯心做，其中嘅意義就係呢個世界好多嘢都係我哋自己嘅角度，你心理學都係㗎，好多嘢我哋自己去點樣去描繪去建構出嚟㗎嘛。做人係當然唔係話傷害其他人啦，但係我哋要好適量咁去諗成個人生嘅過程，由生到死，我想點過啊嘛。咁你覺得要咁做嘅，咁冇問題㗎。你中意晒喺邊度或者去邊度，咁最緊要成個過程係覺得順心咯。對我嚟講，咁即係譬如頭先聽完阿 Doctor 啦咁講，第一樣就係花牌，我想要龍珠咯。你係咪小新啊？你係咪？我係惠城妹同小新。惠城妹同小新。第二樣嘢係我都會想去一啲即係灑去一啲土地嗰度。其實我覺得即係當然即係對唔住，我真係唔知道原來會咁樣整死啲植物咁樣嘅。唔會唔係佢會話俾你知幾時會殺得嘅。啊，明白。唔好食係唔好食咁啱嘅，唔好食食齋㗎啦已經。因為我哋呢個譬如話我自己都簽咗嗰啲遺體捐贈啦，即係我自己生命嘅意義。我而家唔係冇我執，而係希望執得冇咁痛冇咁緊啦。因為我執唔係話我要抌咗佢，你話抌咗呢啲嘢咧，其實你真係餵養緊一個親心去抗拒自己真正發生緊嘅事。反而我哋係要明白去諒解自己。我而家個人就係，我覺得我有一個老師，我想做個好嘅老師。咁你死咗教唔到書啊嘛，死咗點教書咧？咪做遺體捐嗰啲咩無言老師啊嘛。啱啊。係咯，我就要簽去俾中大，咁死咗都要繼續教書，即係吹我唔脹啊嘛，係咪先？然後死咗之後仲可以孕育生命，我繼續去啲泥土度，咁我自己諗覺得啊，咁樣幾有意義，幾開心，我覺得安心順心，咁咪得咯。使乜？即係你嘅朋友係好心嘅，但係唔使太在意嘅。最緊要你自己想點過。多謝。好，我哋最後一條問題啊。係，兩位博士好啊！我最想問阿李博士嘅，因為你係佛法輔導嘅老師嗬，咁頭先你有講到生命本質嗰度，我見你有講到苦因啊、本質方向，但係嗰個方法好似我自己聽漏定咩咧，講聞思修嗰度。我想睇下一位佛法輔導老師點樣去睇呢方面，因為你一路講咧都話我哋要用佛法去處理我執啊等等嘅嘢嚇，對住死亡啊點樣面對嗬。咁我想啊李博士可唔可以講一講？同埋我第二個問題好貪心啊，第二個問題我幫人問嘅，因為我接觸好多嗰啲師兄咧，佢哋屋企或者佢嘅親友離世嘅時候咧，你點樣叫佢放下？冇辦法嘅。佢可能過咗1年，佢都冇辦法。所以頭先對於另外一位博士，唔好意思，阿劉博士呵，佢講話用嗰個咩啲遺物去思念咧，我覺得好似呢方面咧，即係對於佢嚟講咧，或者呢啲朋友嚟講，未必有幫助，因為成日執住嗰樣嘢，1年都未康復，2年都未康復，甚至唔能夠走出呢個屋企或者自己內心個陰霾嘅。咁嗰兩個問題，唔該晒兩位。嗱，呢位朋友，咁我哋就用多2個鐘頭去解答頭先講聞思修嘅問題啊嘛。我回答第二個問題先啦。放唔低嘅話咧，接納放唔低先，唔係淨係對人哋，我哋自己都係。唔好逼自己一定要放低。你覺得自己一定要放低咧，你係令自己捉得更加緊。
即係心理學都係啦，成日講啦，唔好諗隻粉紅大象啊嘛，咁你咪即刻諗粉紅大象咯。一啲冇嘅嘢，你不停話佢存在，佢咪變咗有咯。咁我哋第一就係要繼續自己個心相對係善意柔軟嘅去理解。我而家仲未放得低，佢覺得係咁，咪陪住佢睇下點咯。第二就係每個人放唔低一樣嘢，每個人捉緊一樣嘢，一定有你自己俾自己嘅原因嘅，係咪？我哋有時候知，有時候知啲唔知啲，有時候唔知。而我哋要做嘅嘢唔係去放低，係理解我哋究竟捉得咁緊，我哋心裏邊想滿足緊啲咩呢？嗱，我哋人好得意啊，個個人生出嚟呢，本身係冇乜安全感嘅。你哋有冇啲朋友好膽生毛啊，好有安全感㗎？即係介紹我識啊，扮出嚟嘅或者。我哋其實每個人呢，我哋安全建構就係自我嘅形象啊，我哋身邊嘅關係啊，成就各樣嘅堆砌起嚟。但係我哋要堆砌得嘅就即係話，我哋本身可能就缺乏咗安全感，而我哋誤以為捉實一樣嘢嘅話，令到我哋可以得到一啲嘢，或者避免失去一啲嘢咯。咁我哋自己知道得透徹啦，清楚理解啦，自然就唔會捉到咁緊。但係唔可以跳步驟嘅。有時候我哋係要感覺到苦應知啊嘛，苦集未到。我哋真係要忠實咁感覺到，有時候導致自己苦呢，係自己都有啲可以控制，自己有份嘅，我哋先識得放開。嗱，回答第一個問題啦，聞思修啦，咁跟住落嚟1個小時呢。嗱，聞思修3個字，聞呢，聽聞佛法就係一種認知上嘅學習啦，你去理解為。我哋聞當然唔係淨係佛法啦，所有聖賢之書啊、道教甚至乎天主教、基督教，好多一啲冇被時代淘汰嘅，基本上有料到嘅嘢呢，我哋都可以理解。而理解唔係最緊要嗰一部分，我哋學習係好緊要嘅。大家都即係知唔知咩一命二運三風水啊？有冇聽過啊？係啊，讀書啊嘛，三咩三積陰四讀書咁上下啦，咩四積陰德五讀書咁樣樣。讀書增廣見聞，理解呢個世界唔同智慧嘅嘢呢，係可以擴闊我哋思想。但係第二步更加重要啦，去思反思。我哋點樣將學到嘅嘢反思自己嘅人生，而唔係淨係當佢好似睇出戲咁樣樣呢？自己點樣應用啊？睇下我自己人生係點啊？我今日同你講，無我緣起性空嘅，咁你聽完之後就會觀察下啊，我係咪真係咁樣存在呢？我係咪每次嘅情緒，我成日唔開心？係咪每次情緒都一樣？定係其實每一刻唔同事嘅發生，唔同嘅鐘數有改變呢？有改變嘅話，係咪人生或者情緒比我想象中無常啲呢？去反思出嚟。而更加重要嘅就係修啊嚇，即係唔好前世唔修，我哋今世要修。修係點樣修呢？修我哋知道佛法裏邊我哋講戒定慧，但係戒呢，而家啲人嚟講就好難嘅。你叫佢唔做乜呢，佢可能會好有種反抗嘅心態。但係我覺得每個人呢，都可以揾一啲嘢係平靜到自己個心嘅。你中意唱歌又得，畫畫又得，禪修、打坐、瑜伽、太極都得。穩定個心，令個心覺得平靜呢，係第一步。第二步就係平靜咗之後，我哋可唔可以去觀察下我哋個心係點？我哋呢一刻諗緊啲咩啊？有啲咩情緒？我哋成日唔開心，個源頭係咩呢？而我哋唔開心點樣變返開心呢？越嚟越多理解，越嚟越多觀察呢，咪就係修行緊，變到自己嘅智慧咯。人就係咁嘅，唔好怕失敗。每一次嘅失敗最緊要係我哋點樣成長同學習，以至到下一次少啲領嘢，慢慢咁進步。所以聞思修，我覺得係一種生活嘅態度。就算你唔係佛教徒，你都應該咁做㗎，都應該揾啲嘢學習，反思自己嘅人生，然後睇下可唔可以喺生活裏邊揾啲嘢穩定到自己嘅心，細心去觀察，揾自己開心嘅道路，一路行到尾。就係咁簡單啦。今日非常之多謝晒 George 啦，多謝晒 Joseph 啦，多謝我哋香港大學佛學研究中心啦，亦都多謝東蓮國院。更加重要係咩？多謝你自己唔驚死咁樣，我哋生勾勾咁樣入嚟，生勾勾咁樣出翻去㗎嘛，係咪？幾多人入嚟？我哋幾多人出翻去？但我哋帶住一個死嘅理解，重新看死。今日咧，我哋多一重理解。多謝晒咁多位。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大家，多謝。